大家好，歡迎大家參加今日由 HKIDA 舉辦嘅 CPD Webinar 啦。我哋今日嘅主題係築建未來智慧建築的趨勢與應用。咁我哋今日咧都好高興請到有兩位演講嘉賓啦，同埋我哋 HKIDA 嘅委員 Kylie Chow 咧作為我哋嘅 moderator 嘅。我哋兩位演講嘉賓包括咧係 Innotech Care Holdings 嘅 founder 工程師 Dr. Raymond Chan， 仲有 Genverse Tech Limited 嘅 co-founder 同埋 CEO 工程師 Taylor Chow。有請 Kylie。大家好，大家好啊！好歡迎大家參加我哋今日嘅 webinar。咁我哋今日嘅內容會非常之豐富，非常之 informative 啊！所以咧，我勸喻大家咧先沖一杯咖啡，因為今日 Taylor 同埋 Raymond 準備咗好多嘢同我哋分享。咁可能我將個咪交俾 Raymond 先作一個 introduction 先啦，好嘛？好啊，係。大家好啊！好高興同各位做室內設計嘅朋友可以分享我哋嘅見解啦。對於即係香港嘅建築，咁我本身咧其實就喺建築行業都40年㗎啦。咁亦都見證住好多唔同嘅發展啦，包括係科技嘅發展啦。咁我都想有啲感想啊，亦都可以喺度帶出嚟。咁同時我亦都希望咧，即係到最後講講我對於嗰個建築業未來嗰個趨勢係點樣嚇？咁身邊咧就係阿 Taylor 就會跟住幫我哋做一啲更加具體少少嘅分析，對於某啲技術上面嚇。咁不如我哋講講嗱，有個歷史淵源啦，建築。咁我哋其實睇到啦，左邊康樂大廈啦，我哋70年代開始睇啲建築咧，好多時都係一啲石屎水泥啊為主嘅，慢慢咧。啲技術好啦，咁我哋就開始有啲玻璃幕牆啊，已經漸漸習慣用玻璃幕牆啊。咁另外咧就再遠啲咧，喺玻璃幕牆入面仲要加啲綠色嘅落去，大家可以感受得開心啲啊。呢個叫綠色建築啦嚇。咁喺呢幾廿年之中咧，其實我哋都睇到好多不同嘅科技咧，改變咗我哋嘅生活，同埋改變咗我哋嘅建築嘅技術同埋建築嘅需要。你都想像中好似有啲個宮女潑緊線啦，幫個皇帝係做啲冷氣啦。咁100年前開你博士發明咗冷氣之後咧，唔同晒啦。咁我哋成個建築界咧就每間 building 起碼都有自己嘅冷氣機位啦，係咪？甚至而家更加 advanced 嘅 automated 你唔要返屋企已經可以自己控制到你嘅冷氣開關啊！今天同100年前嘅相比，大家可以睇到個 difference 係幾大啊！同時你睇到我哋嘅通訊啦，每間屋企嗱，以前我哋電話要揾個電話亭去打電話啦，而家每個人有手機啦。你屋企每個人屋企咧，亦都會需要裝一啲 router 啊，裝一啲WiFi 啊，去 facilitate 你嘅對外嘅通訊啦。咁呢啲全部咧都係改變我哋生活，亦都對我哋建築嘅要求咧係有所改變嘅啊！當然，你睇到而家嗰個問題咧，就話嗰個 privacy 亦都係一個問題啦。我哋要求有獨立嘅廁所，以前咧好多屋企咧都係幾家住戶分享一個廁所啦。咁而家大家都必須有個獨立嘅廁所啦，每間屋企係咪？所以其實我哋睇到咧技術 technology。需求同埋改變咧，其實係互為因果。技術就 driven 緊嗰個改變，改變亦都調翻轉drift 個技術。需求同技術亦都有唔同嘅互相嘅 driven。同時需求同埋改變亦都係一樣啊。咁就呢3樣嘢似乎係互為因果去一路 evolve 改變我哋嘅生活嚇。呢個就係我睇到暫時我哋而家成個科技嘅發展同埋嗰個 building 個技術嘅要求，大家係互相咁樣改變或者係link up 啊。好啦，咁亦都有另一個 pain point，我哋成日都提嘅啦。香港嘅勞工咧係好大嘅短缺啦。譬如根據香港政府咧舊年做嘅人力資源報告咧，我哋去到2028年咧，我哋有18萬工人嘅短缺。就算係建築業咧，長期都係講緊有8000至16000人嘅短缺啦。
去到2028年，我哋講緊有4萬人嘅短缺嚇。咁下邊嘅 graph 都睇到咧，我哋其實即係工作人口大概有350幾萬到啦。今天去到未來，我哋 expect 應該會有3.7幾 million 嘅工作人口嘅。咁呢啲 shortfall 我哋點樣解決咧？咁慢慢我哋一陣間會提到有啲 means 可以去解決嚇。咁呢個頭先提到啦，點解會 shortage of labour 咧？好嚴重嘅問題就係人口老化啦。我哋有超過50歲嘅人有58% 啦，未來咁同埋尤其是地盤嘅工種咧係有3D 嘅問題啦。3D 就話 dirty、dangerous 同埋 dull， 即係又沉悶又危險又污糟，咁亦都令到啲年輕人咧唔太願意入行。咁因為咁嘅問題咧，咁好多時即係作為一個發展商啦 ，which 我以前都係曾經喺個發展商度工作過10幾年啦嚇。咁我哋就會有一個資金鏈嘅問題啦，即係我投一笪地原來即係啲 cost 越嚟越貴嘅，咁我都要解決㗎，因為個市場亦都賣唔到我想賣到嘅錢，係咪啊？咁另一個好大嘅 pain point 就係 safety 啦。咁大家睇到工地咧，成日都有意外嘅。每間公司，如果啲公司一年如果冇死人咧，就係應該係拜神嘅。每一年嗰啲建築公司啊，咁亦都當然啦，政府亦都提出好多要求啦，對嗰個工業嘅安全嗰個提升嚇。咁但係咧，亦都好難避免，因為工人口老化啦，咁佢哋容易就比較疏忽啊 complacent 啊，或者覺得自己 OK 咁啊，就好容易忽略到一啲問題嘅存在啊，就導致一啲工業意外啦啊。咁另外我哋需要嘅 need 咧係叫做 ESG 嘅披露，所有上市公司喺舊年開始咧都需要披露一個 ESG report。咁表示咩啦？我哋嗰啲建築標準咧就越嚟越 tight， 越嚟越傾向於走去碳中和，就係 green 啊。以前咧我哋即係好多年啦，譬如左邊 LEED 嗰度咧，同埋 BREEAM 咧都係以前對於 building 嘅要求嘅標準啦，國際上面嚇。咁但係近幾年咧，我哋都可能會開始多咗對人健康嘅要求嘅標準啦，就多咗人用 WELL standard。譬如我以前舊公司啦，新世界咁樣，我哋新嘅 building 一般都希望攞到個 LEED Platinum 啊，同埋 WELL Platinum， 盡量都可能攞得到啊。咁呢個係啦，亦都係一個 holistic 嘅要求啦，成個個 standard 越嚟越要求喺除咗建築之外咧，亦都係喺使用方面咧。因為 health 嘅 concern 啦，我哋所謂 ESG 咧，之前咧好多係同環境有關係嘅嘢，咁而家咧多咗 S 都好重要啦，即係 social。我哋新嘅 building 咧好多時都會有啲WELL standard 之外咧，我哋需要有好嘅 IAQ 啦，有好嘅 green feature， 令到人心境舒暢啦，亦都有啲 running check 可以即係放鬆跑步啊、休息啊個地方嘅啊。我補充少少 IAQ 就係 indoor air quality。係 sorry 係啊，即係講緊就係室內空氣嘅質素嘅一個保證。係啦。咁呢個亦都提到啦，幾個其實 LEED WELL 就係互相有個串聯嘅。咁但係慢慢開始咧，以前我哋淨係睇 LEED，而家 LEED 加 WELL 兩個 standard 都要睇啊。咁頭先提過呢個成個 holistic 嘅 approach， 即係 ESG。咁慢慢咧，以前係 E 多啲，而家變咗 ES 都多啲。G 當然其實係一個essential 嘅嘢嚟㗎啦。咁所以 ESG 成間商品係貫穿起樓、買地、design、construction、occupancy 嘅 property management 同埋我哋嘅 operation 啊。咁頭先係啦，阿 Kelly 提到我啦 ，IAQ 即係話嗰個 indoor air quality， 同埋因為我哋人口嘅老化咧，對 health caring 同埋 medical 咧就越嚟越重視。咁我哋而家可能喺建築方面咧，亦都有多咗嘅要求，譬如可能有啲通風位啊，譬如有啲 WELL standard， 我哋要求多啲鮮風喺啲 office 入邊啦，個鮮風量要大啲，咁啊令到嗰個人咧就冇咁容易病，因為好多病咧係病源係跟空氣嘅 quality 有關，亦都好多報告係咁樣睇出嚟啊。咁
譬如話長期喺一個好 high CO2 嘅環境下邊咧，我哋容易有腦霧嘅問題發生啊。咁呢啲亦都另外有啲methane 啊、radon 啊 ，after 裝修咧，亦都係我哋需要 get rid of 嘅，因為呢樣都係對健康有問題。當然啦，特別係嗰啲 PM2.5或者 PM10啊，好容易令到一個肺部有影響啦，對我哋健康。好啦，係啦。咁自從 Covid 發生咧，我哋好多時都睇嘅時候咧，就需要一啲隔離式嘅通風安排，或者一啲抽風嘅安排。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開始要注意嘅嘢啦。啊，喺建築方面，咁IAQ 咧其實就幾樣嘢嘅 deal with 佢，我哋睇就話6樣嘢 ventilation， 即係話嗰個通風啦 ；filtration， 即係點樣 filter 嗰啲污染物啦。moisture control， 因為 moisture 咧可以漚菌啊，咁我亦都係需要 control 啦。venting 就係話嗰個通風量、排出量。chemical reduction， 即係譬如我哋有啲譬如可能活性炭啊嗰啲就係 part of 一個 chemical reduction， 或者啲 iron 啊、銀離子啊，全部都幫助殺咗啲菌嘅。咁當然 testing 啦，就係話我哋都好長時間檢測住我哋啲牆，俾人哋即係呼吸嗰啲牆啊。譬如話我哋盡量都希望攞到香港 IAQ 個標準做 excellence 啦，特別喺某啲位置，譬如話育嬰室啊嗰類咁嘅位置啦嚇。好啦，咁跟住咧我就想部分咧係有啲係技術方面點樣 support 我哋 deal with 啲 need 咧，我就交俾阿 Taylor 講一講。好，不如before Taylor 繼續，我好快咁樣總結一個少少嘅總結。啱啱 Raymond 我哋提到嘅一啲重點啊，咁啱啱 Raymond 咧你就提到一啲而家我哋建築方面我哋呢個concern 或者新嘅 concern 啊，或者要求上面嘅提升嘅，咁啊我哋有幾點啦，一個就係而家現代人嘅生活嗰個水平嘅提升啦，咁我哋而家係其實建築嘅要求咧都要吻合而家我哋嘅living style 啦。咁另一個就係一個好嚴重問題，就係呢個工人嘅人手短缺，呢個係我哋係好急切需要 address 嘅。咁跟住就係呢個建造成本啦、安全性問題啦，咁同埋關於呢個sustainability， 即係呢個環保同埋呢個 ESG 嘅要求提升。可持續性冇錯，係啦。咁好啦，咁我哋有好多好似面對好多 challenge， 我哋喺我哋建築業界入邊。咁我哋究竟有啲乜嘢係 technology 可以幫到手嘅咧？即係既然人方面呢個 resources 係一個短缺嘅資源啦，咁我哋就要靠科技啦，係咪？咁呢個就麻煩 Taylor 啊，係啦，幫我哋介紹有啲咩最新嘅科技可以幫到啦。好，唔該 Kylie。咁我呢度咧 Section 2咧，我會講解多啲咧唔同嘅科技同埋有咩IoT 啦、robotic 啦，或者 MIC 啊、MIMEP 啊，或者再之後有啲咩 advanced 嘅 material 可以幫到手，去幫我哋去應對一啲 pain point 同 need 啊。好，咁翻譯一下先。頭先 Taylor 提到嘅 MIC 就係呢個組裝屋嘅技術，係 MIMEP 就係呢個組裝機電工程嘅一個技術。好，繼續。好，咁所以咧一開始咁我哋講咗 digital twin 同埋 BIM 啦，好多時候咧 digital twin 同 BIM 大家咧可能就會覺得digital twin 同 BIM 係一啲差唔多嘅嘢啦。咁呢度咧就會講解digital twin 同 BIM 究竟係有咩分別嘅咧？係啦，咁啱啱講啦，就 BIM 其實就係 building information modeling。咁呢個 modeling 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喺 project stage 咧就會去做呢個 model。咁我哋要好多豐富嘅資訊啦。以前我哋去做 design 嘅時候啦，無論 architect 啦、structure、civil、E&M， 佢哋都要係畫圖喺個平面圖度去畫 AutoCAD 啦。咁跟住之後就畫咗個 2D 圖，然後就交俾地盤去施工啦。咁由於而家科技嘅進展啦，我哋可以利用好多電腦嘅新嘅技術，我哋就可以畫啲 3D model 出嚟。因為以前就因為電腦仲未夠快啦，我哋做呢啲 rendering 咧，可能要成幾日，甚至可能一個禮拜，可能先做得個 rendering。但係而家電腦而家好犀利啦，好快可以做到 rendering，所以咧
3D model 咧就可以引入翻喺我哋呢個building 裏邊啦，或者 interior design 好多而家都應用緊嘅啦。咁所以我哋係可以仲再者咧，除咗我哋係可以將可視化之外咧，呢啲 BIM 咧其實我哋仲可以係加啲咩咧？加埋啲 information 入去嘅，例如係咩咧？例如嗰啲 structure 入邊個物料係乜嘢嚟嘅？咁我哋所有 information 可以塞晒落去。當個 user 撳埲牆嘅時候，其實佢會知道嗰個牆身啦、嗰個玻璃啦係幾時做啦，甚至有啲係我知有啲應用咧，有啲係好 irregular 嘅玻璃咧，佢每一塊玻璃會有個曲啦。咁對，其實個 BIM model 一撳咗入去咧，其實又會見到邊間 manufacturer 個 code number，咁佢就可以訂貨嘅時候咧，即係 once touch wood 去爆一塊玻璃，咁佢就可以根據個 BIM model 咧去訂翻。係啦，以前就比較難搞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做啲 code 收嘅時候咧 ，once 可能 pass 俾 FM，咁嗰時好多時候咧紙本啊嘛，甚至唔係紙本咧，喺啲 electronic document 咧都會會流失嘅，咁所以又之後再揾翻係好難嘅。所以 BIM 係一個好好嘅科技，令到我哋係做好好多唔同嘅 management， 係唔單止係做一個 3D model 嘅。咁 digital twins 咧，其實就好多人都覺得都係關於 3D 啦。其實 digital twin 未必係一定係 3D 嘅，其實係你可以當係一個 virtual 同一個 physical 嘅一個分別。可能一啲比較簡單啲啦，有啲 digital twin 可能係 for 啲汽車去做一啲 tuning 嘅時候，其實佢係攞電腦做 simulation， 然後先再喺一個 physical 嘅 access 嗰度嗰架車做 tuning。咁其實就一個叫做virtual 啦同 physical 啦嘅一個對照。咁喺 building wise 嘅 digital twin 咧，就係我哋本身我哋嗰個 building 可能就係嗰一個BIM model 或者一個 2D model， 我哋係見到實時嘅情況，例如係咩咧？譬如 E&M 就可能會見到溫度啊、濕度啊，見到好多唔同嘅資訊。但係喺真實嘅環境，其實就係佈置咗啱啱嗰啲 sensor， 然後你就可以見到個對照，係啦。咁呢個就係見到個喺 operation 上面係一個 dynamic 同埋 real time 嘅digital 嘅嘢嚟嘅。咁亦都講解啦，好多時候 BIM 咧都會喺 design 啦、planning 啦、construction 嘅時候去做嘅。digital twin 咧就係利用係咪斷咗線？可能等一等啊，未同步到最新個頁。因為我呢個 connecting。我彈出去呢一個。我彈咗個 zoom 出去。呢部機 disconnect 咗。係啊，我點裝翻啊？佢 disconnect 咗。唔好意思啊，我哋而家有少少技術上嘅問題，我哋而家即刻連翻個彈咗個 zoom 彈咗出去。個 source， 咦？係 disconnect 咗。我條 link 可以入翻啦。或者我哋喺度搶救緊嘅時候，我記得尋日我哋傾過咧，關於 digital twin 呢樣嘢，有一個好得意嘅 information，你話而家係即係關於呢個樓宇買賣嘅時候，係直頭連埋佢個 BIM model 同即係連埋個 digital twin 一齊去購入㗎係嘛？即係呢個係一個新嘅 trend 係咪啊？其實一個新嘅 trend 嚟嘅。其實可以再講多啲啦。其實我以我認知咧，而家係譬如 Hong Kong Land 咁啦，佢而家開始都 build up 咗好多 BIM model、digital twin 啦。咁佢係要求個租戶咧，佢哋裝修完之後咧，都要交翻個 BIM model 咧去翻個大廈裏邊。個好處就係咧，其實你 once 你攞晒所有 information 咧，其實就係一個你當一個 all-in-one package，就係俾翻個 tenant 或者 user。當 once 嗰個人係 move out 之後，其實你之後就再問翻去攞圖紙咧，其實好大困難嘅。咁如果 once 有個 BIM model，其實我哋就容易啲去做翻啲 information 嘅處理啦、storage 啦，我就唔會有 loss 啊。即係我哋要攞晒所有 code 收啦，簡單啲，咁就令到個買賣咧，其實就個買方咧都會放心啲，我唔係到時我再問咧，可能個賣家已經走咗，你攞乜都攞唔到啦，咁好大鑊嘅會係啦，咁所以買嘅時候有晒所有資料，啱啱嗰啲玻璃咁啦，係啊，而家我哋好多 building， 例如 The Henderson 咁，係啊，你聽嗰個好出名嘅啦，佢個玻例子璃好多 irregular 噶嘛，咁 once 如果The Henderson 唔會賣啦，但係有啲 building 如果係都係類似咁嘅，即係 even for management 啦，係啊，就爭好係咪遠㗎啦，就可以係啊，咁所以其實digital twin 同 BIM 係兩個係相輔相成，係 BIM 做一個好嘅 BIM 咧，就可以令到個 digital twin 咧就係會可以應用到。而家喺個 moment 咧，BIM 咧
仲係一個因為我哋香港 construction 咧都比較急，好多時候啲 information 可能都未必好齊，但係可能仲要少少時間令到呢個 gap 去 close 啲咯。咁而家都好好㗎啦已經，但係仲有少少啦，即係可能一啲 close 收嘅部分裏邊，可能真係呢啲去到 as build 真係完全係 match with 嗰啲 digital twin 咯。咁而家仲有少少係有少少落差，但係我覺得呢個點都要行出第一步咯。係啦。依你嘅觀察，或者你對美國嘅 standard 都好熟悉。而家美國係同香港差唔多，定係比香港更加 advanced，定係點啊？即係而家個 global trend 對於 digital twin 呢樣嘢。反而調翻轉嘅。如果以我認知咧，其實香港行得仲比較快啲。係啦，因為我哋尤其是我哋可能多 case 啦，多 building 啦，咁我哋起得同埋喺外國嚟講咧，佢哋可能起一棟 building 冇10年8年都起唔到一棟嘅，咁我哋就2-3年起一棟，2-3年起一棟咧，咁我哋調翻轉係我哋嘅 case 係慢慢係多過佢哋，係啦，咁我哋嘅 experience 裏邊就因為始終香港人去做嘢嘅模式都係會比較快啦，學嘢比較快，上手比較快，咁呢個就係我哋香港人最值錢嘅地方。咁我哋就反而我認知咧，就係我哋啲嘢就會再可能唔好 advance 啲啦，即係我哋係基本上係可以差唔多 level 或者高少少都可以嘅，因為真係外國少 building 啲嘅，係我哋就多真係好多 iconic building 咁啦。香港我哋好集中、好聚焦一段短嘅時間入邊逼你學得快。係啦，我哋係短時間去學好多唔同嘅嘢咯。係啊，咁所以 digital twin 同 BIM 呢個科技就去應用，就令到我哋去減少一啲拼 point 啦，啱啱講啦，就係人手短缺啦。咁即係好多時候，我以前係一個物業管理從業員啦。咁其實好多時候就靠師傅去記住呢條水喉點樣行。咁我喺 2D model 嘅時候，其實我係好難跟唔到嘅。咁我 once 我有個 BIM， 我可以將嗰啲 layer 慢慢逐個好似洋葱咁剝到嗰個位，原來條喉真係咁行嘅喎。因為一擺咗入去嘅時候，其實你就唔知道嗰條喉管點樣行噶啦嘛。但係 once BIM 做得好嘅時候，其實就可以幫翻個從業員去了解成件事，就唔使大家好似全部記落腦咯。係啦，即係可能嗰個 once 我哋請嗰個我哋個 technician 嘅時候，佢真係嗰一刻個 building 喺嗰度開始，咁佢就喺度，咁佢就最熟悉。但係始終過咗20年、30年，可能佢會走或者佢會退休，咁我哋唔可以咁樣依靠住人噶嘛。咁我哋要利用科技咯。咁而家就啱啱 BIM 同 digital twin 就係一個好嘅科技去做應用咯。同埋我諗 BIM 有個好嘅好處就係，即係你喺嗰個物業，因為我哋有風火水電啊嘛，即係喺個物業風火水電始終都係唔同嘅 party 去做啦。咁你中間會唔會有啲乜嘢衝撞嘅地方？其實我哋 BIM 嘅階段嗰度，我哋已經可以睇到晒啦。已經睇到邊度 crash 啦。其實一 run 將晒所有嘢，我哋以前 CSD 咧，其實就真係靠人眼去望，係啦。咁我擺晒 lay 晒落去之後咧，咁我以前係一個 HVAC 嘅 designer。HVAC 就係即係冷氣啦，係啦，冷氣 design 啦，係啦 HVAC 啦。咁我啲嘢咧就真係最壓榨㗎啦。咁風喉好壓榨嘅，水喉嗰啲可能係150、200mm 嘅水喉管咁，所以呢啲都會係要同人將就咯。咁可能水喉嗰個好幼嘅啫，25mm、40mm，佢哋粗極都係8mm。咁我哋點樣去擺上邊下邊點樣去就咧？咁嗰時就真係喺個圖紙嗰度度，或者去到 construction stage。師傅真係執生嘅，真係執生，因為係啦，睇唔到咁多啊！真心你喺個 3D model 度，你唔係真係睇住咁 scan 噶嘛。但係BIM 就用一個好好啦，一擺咗落去咧，大家就知道邊度 crash 啦。冇錯，係啦。好，咁我翻嚟我哋呢個。其實補充頭先嗰個 CSD 即係 Combined Surface Diagram，係啊，即係幾種唔同嘅 surface 一齊夾一夾。係啊 ，EVO 可能係CIVO 啊嗰啲，我哋會唔會撞佢條 beam 啊嗰啲一擺埋落去咁就知晒咯。因為有 MIC 啦，即係話合成組裝咧，我哋必須要好清晰，要之前 offsite 已經做得好 detail，每一條邊擺邊啊，啲水又點擺啊。其實已經虛擬起咗一間屋出嚟。所以你頭先問到香港一定係勁過美國嗰啲好多，因為建造成本太高啦。因為我哋太多要 offsite 嘅嘢做啦。係啦。咁所以係啦，去 get 翻呢度啦。咁就我哋 monitoring 就好喺design 啦、planning 啦。咁就 digital twin 其實就喺 operation 上邊去做啦，同埋我哋可以做好多唔同嘅 predictive 嘅 analytic 啊，或者 optimization 啦。咁喺 BIM model 我哋係唔會做嘅，我哋係會喺個 BIM model 擺翻入去個 building 真係 operate 嘅時候，我哋先做到呢樣嘢啦。咁但係我哋都要 integrate 一啲嘢啦，譬如一啲 IoT 啊、IoT sensor 啊、BMS 啊，點樣 real time 去擺翻落去個 system 裏邊啦。
係啦。咁呢個digital twin 可以直情係由呢個 operation maintenance 同 decommissioning 就係成個 life cycle 去做啦。跟住 real time 一個就係 snapshot in time，你就係望到嗰一刻個 3D model 係咁樣就咁樣，係啦，係啦。咁我哋就再講翻啦 ，BIM 就可能由 foundation 開始去砌，就啱啱幅圖下邊嗰幅圖啦，下邊嗰幅圖啦，就 BIM foundation 就係做好個 foundation，啲風喉啊、啲 beam 啊、啲牆身啊、啲玻璃點樣擺啦。咁 digital twin 嘅 layer 咧就係一個大腦咁樣啦，將晒呢啲 surface 咧聯繫貫通，然後跟住之後就一個 real time monitoring 睇翻嗰樣嘢，係啦。咁所以佢哋係有分別，但係佢哋呢兩個分別咧係會相輔相成嘅。係啦，咁呢個就講翻 digital twin 可以做到 visualization 啦，即係啲 AR 可以望到啦，調咗 analytic 啦，因為我哋其實 building 裏邊可以做好多而家好興啦 automation 啦，例如 building 做一啲冷氣嘅節能啦，燈開閂啊呢啲全部都可以以前就可能係要一個 technician 之後行去開閂燈，或者係 control panel 做個開閂燈，但係而家我哋已經可以喺 digital twin 個 model 裏邊去 monitoring 晒所有嘢啦，係啦。Data encryption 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啦，因為而家尤其是做 big data 啦、大數據嘅收集同分析，咁以前咧就冇咁多嘅連線嘅 sensor， 或者要連線嘅話都好難去解決，因為一嚟就係咪可以真係咁容易攞電啊，或者 signaling 方面點樣攞啊線啊點樣穿過去，但係而家 IoT 可以 support 到咧，咁其實做大數據分析就方便好多啦，係啦。咁就係啱啱講啦 ，digital twin 就可以做到啲 predictive maintenance 啊、energy optimization 啊，或者成個 life cycle 嘅 asset management 係啦，因為我哋係可以 digital twin 可以更加係擺埋啲維修記錄喺，譬如我有去做過呢隻窗，做過呢個equipment 嘅維修記錄，我哋可以擺翻個 record 落去。咁其實好多時候會有人問嗰部冷氣機幾時要換啊？嗰張凳幾時要換啊？咁其實而家嘅做 asset management 咧，好好利用呢個 digital twin 已經入晒所有資料咧，咁佢知道幾時做咗 routine maintenance， 幾時做咗大修，呢張凳幾時爛過，幾時維修過。咁其實一目了然咧，當佢做一啲叫做換嘢啊嘅 planning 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啲咁嘅方法去 judge or prioritize 邊啲係要做，邊啲唔使做。咁係啦，咁佢第三個 topic 咧，可能就到呢個MIC 同 MEP 啦，但係而家都係有少少連線上邊嘅問題，就你要等一等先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我哋嗰個畫面上面連線有啲問題。呢個連個 PowerPoint disconnect 咗。而家冇 disconnect，但我開唔到 share screen。明嘛？因為 HAIDA 噶嘛 WiFi 用緊，係咯。係啊。disconnect 咗 WiFi。可唔可以用個 5G 會唔會可以快啲？我試一試啦，再。係啦，用一個。OK，我而家再試一試。好。而家轉到未？可以啦。可以啦。OK。好啦。OK 啦，而家。轉。而家 presentation mode 可能有少少得啦。OK，而家 OK。好，咁第二個 topic 咧就係講 MIC、MEP 啦。咁其實啱啱 Kylie 都講啦 ，MIC 就係一啲組裝合成啦。咁 MEP 咧其實就類似一啲組裝合成，但係呢個咧就係喺 system 啦 ，MEP 啦，其實佢簡單 MEP 就 mechanical and electrical and pumping 嗰方面嘅機電嘅嘢啦。係啦，咁所以MIC 同 MEP 都係一個好幫到手，去幫我哋去減少。去處理呢個人手個 shortage 個 manpower 問題啦，同埋個 cost 時間其實都有 improve 嘅。咁其實 MIC 咧其實都已經係若干年前有嘅嘢嚟嘅。咁其實好多時候咧，但係嗰時咧就唔係做一間好似一個箱仔入出嚟啦。咁嗰時做過呢啲 MIC 好多時可能係做一埲牆，咁去 embed 晒窗啊、留晒窿啊，俾啲 MEP surface 行啊，咁呢啲嘅。但係而家咧開始都係啦，科技嘅先進啦，我哋直情係可以度身訂造喺個 offsite 裏邊咧做晒成個箱做出嚟。
甚至連埋冷氣機、水喉、電線，全部喺晒 offsite 嗰度去做晒接駁，然後跟住之後運翻去個 construction site，然後做翻調運，其實已經可以去做到啦。咁一陣都會講啲 job reference 關於係 MIC 嘅嘢啦。咁 MIMEP 咧，其實就啱啱講啦，M 就係E&M 嘅 MIC，咁好多時候咧就係可以睇翻中間幅圖，係啦，嗰啲水泵其實就以前咧我哋係見唔到嗰啲鐵架嘅，係啦，咁淨係見到啲水泵啦，見到啲 equipment 喺度啦，咁以前咧我哋就係當builder 做完啲 PIM，然後跟住之後就落晒石屎，跟住之後下一步 E&M 嘅人就會將個摩打將個泵擺上去個 PIM 上邊，然後跟住之後咧，可能圖紙上邊可能工程師做 set 相嘅時候會度好晒要幾高幾高，但係現場仲需要做調整噶嘛。咁呢個調整就師傅佢靠佢嘅能力去做啦。咁但係而家 MIMEP 咧就唔需要噶啦，就係已經喺 offsite 已經做晒成個 module， 所以有一個鐵架圍住佢，然後跟住入邊嗰啲PIM啊、泵啊、所有嗰啲 equipment 啊、WAF 啊嗰啲嘢咧，全部係一個 all in one 運過嚟 plug and play 擺落去已經 OK 啦。咁其實呢個就減少好多 waste 啦，因為啱啱咁講啦，度錯數預咗個喉管好長嘅，到時候要戒喉。咁大家都知啦，即係譬如大家係 expert 啦，咁裝修嘅時候你度咗一個1米長嘅嘢，然後到現場又咪1米，咁我就度到斬可能20-30，嗰20-30嗰啲料唔可以 reuse 噶嘛，咁嗰啲就抌咗啦。但係 MIMEP 咧其實就係所有料就係已經度好晒啦，一去就去到噶啦。咁所以基本上呢個就係可以 reduce 到成本啦。咁有啲就係用 power 嘅 MIC 啦。咁以前我哋好多時候係會用一啲叫做發電機啦，咁就一部好大部嘅發電機去放翻個地盤去用電嘅。咁以前因為都係啦，中電如果要俾一個永久嘅電去翻個 construction site 咧，其實都好難嘅。咁同埋因為你預計唔到突然間用好大嘅電，因為最大對就係用電嘅地方嘅喺 construction site 啫，其實係嗰啲天秤，嗰啲天秤咧一喐嘅時候咧係要 draw 好大嘅 torque，咁所以用好多電嘅。咁中電其實係唔可以突然間係用好多電，突然間唔用好多電，咁其實對個電網嚟講其實都有負擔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多數都係會用以前就會用 genset 啦。咁而家咧開始就有一啲好似一個貨倉咁嘅嘢，貨櫃咁嘅嘢。其實呢個我可以咁簡單咁講啦，好似一個大型尿袋。呢個大型尿袋咧就可以 movable 嘅。當 once 係邊個地盤有需要，咁我就裝喺嗰度，係啦。咁就好似一個 MIC 咁，所有嘢去喺入邊處理晒，所有support 電啊、叉電啊、放電啊嗰啲嘢，全部都做好晒啦。你意思係呢個大型尿袋佢本身就係佢本身係儲咗電喺入邊，但係佢本身係一個 generator。唔係，你當好似一個尿袋嚟嘅就直情，佢有一紮鋰電喺入邊，然後跟住之後佢儲住咗，當佢嗱，因為咧中電咧俾電嘅時候咧，可能佢俾可能我大約個數啦，唔準嘅，可能俾10 kW你，但係10 kW咧，其實你個 crane 用嘅時候可能要20幾 kW 嘅，咁你用唔到噶啦嘛，咁就係你當你唔用嘅時候，你就叉電，用10 kW 叉電，但可以充到100 kW，咁當個 crane 用嘅時候20 kW，我咪即刻可以喺度用嗰下咯。係啦，咁所以呢個你當好似我哋家用啲尿袋，係啦，咁就係叫做巨型化咗，係啦，咁就可以去減少中電 peak 突然間 peak 嘅咯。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就你哋都會聽到可能會斬電啊，或者成樣。其實有時就係天氣熱嘅時候，大家都開晒冷氣，高用電量，咁就會令到個電站個負荷好大，令到會有斬電。其實呢啲就係中電就唔想 take 呢個 risk， 所以就而家有好嘅嘢啦，就係呢啲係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公司都會開始已經有呢啲 support 嘅啦，係啦。咁啱啱都有講好詳細咁講咗 MIC 同 MIMEP 嘅分別啦 ，civil structure 嘅嘢同埋 MEP 嘅嘢，咁呢度唔多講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就係啦 MIMP 啦，啱啱就講泵啦。咁其實仲有一啲 MIMP 咧，其實就係有一個 metal slab 黐咗喺度，跟住直接咧，其實就好似夾心餅咁咧，夾啲風喉、夾啲水喉，係啦，上面行風喉，下邊行水喉，然後跟住夾心餅一夾埋咧，跟住之後就運去西咧，一個安裝。搬上去咁就完成㗎啦。咁但係都要即係雖然 plug and play 好似好啦，但係都要其實一個好嘅 MIMEP 咧，其實都要去諗一啲 O&M 嘅，即係話後續我點樣拆翻落嚟，係啦。咁呢啲都而家所有 MEP 嘅配套都會做咗嘅。咁呢度 consideration 啦，即係例如要開山口啊，邊度要做呢啲嘢啊，咁樣
係啦。咁啱啱幅圖啦，就係講到啦，就係其實就係一個 offsite 左邊就係一個工廠，就係去做一個 MIC、MI、MEP 組合嘅一個模組，然後跟住之後咧就一條水流線好似一架汽車咁，呢度做依 part， 呢個做依 part， 呢個做依 part， 慢慢去個水流線之後咧就做成一個 module 出嚟，跟住之後咧其實就右邊嗰幅圖就係、根據一啲貨櫃車運落嚟，跟住之後就靠啲邊稱吊翻落去，然後放翻落去嗰個相應嘅位置，跟住工人其實做翻接駁就 O K 㗎啦，係啦。咁呢個就減少一啲可能現場你要做好多紮鐵啊嘅工作呢啲。所以其實嗰個安全性都大大提高咗啦。係啦，大大提高咗嘅，的確係。係啦，咁呢個啦都係一啲graph 咧講翻咧，其實個時間性方面啦，因為我哋好多時間就要做 foundation、superstructure 先再做 architecture 嘅嘢，先最後 MEP 噶嘛。但係我哋而家已經唔同啦，我哋好多時候咧 foundation 咧就 on-site 做啦，但係好多 off-site 嘅嘢、module 嘅嘢，我已經可以喺 off-site 做咗，然後跟住到現場係已經係做安裝啦。即係我唔需要再話等，好多時候喺地盤咧，成日都話我落石屎㗎啦，封咗㗎啦，你機電冇得再擺落去㗎啦，好多呢啲情況㗎嘛。但係而家一開始已經喺 offsite 夾晒，基本上就唔需要再喺地盤夾，咁個貨期就會快好多。咁其實大家都會睇到啦，而家喺啟德嗰個位置啦，其實嗰啲 building 其實真係起得好快，嗰度都利用咗好多 MIC、MI、MEP 嘅技術去應用啦。可能我記得尋日你都有分享過係如果係有時可能國內嘅地盤佢個面積夠大嘅話，可能其實佢嗰個預製組件係直頭係喺個地盤嘅隔離嗰度就已經即係即刻去生產，即係有啲咩需要即刻嘅改動，其實就好似半 on-site 咁樣去處理咗佢啦。係啦，因為我哋香港就始終冇一個咁樣嘅緩衝嘅地方啦，一個 site area 冇咁大。咁好多時喺國內就佢哋有嘅，咁佢反正係咁樣啦，佢就喺附近個 site area 附近揾啲地方做組裝嚇，咁組完之後就碰埋去冚咯嚇。係啦。咁頭先我都想補充下啦，其實香港嗰個 MIC 同埋 MIMEP 行得咁快咧，可能亦都係因為政府咧，其實好早期，譬如18年開始，佢哋已經3000萬以上嘅公務工程已經要求有呢個 BIM，咁所以咧，即係大家熟咗用 BIM 之後，先可以開始做得好呢件事嘅嚇。好，係啦，咁啱啱講啦，都係個 labour productivity 話 enhance 咗啦，係啦，個 four cycle 個 reduction 可以減少咗啦。construction waste 啱啱講啦，即係我啱啱好少個 case 就係一條喉管要剪咗，咁咪唔用得噶啦嘛。咁呢啲就唔需要再有啲 wastage 嘅嘢喺度啦。冇錯。係啦，咁其實就講少少啦，就啲 MIC study 就係其實就好似呢個百勝角啦，就一個消防人員嘅二分宿舍啦，咁然後跟住之後咧，佢哋其實都係靠喺呢個內地啦運啲 MIC 過嚟，然後做組件，然後跟住之後去砌去裝出嚟嘅。咁呢個都係一個 project 啦。咁下邊其實呢幅圖咧都見到啲 job reference 啦。其實你哋而家初頭最初期嘅 MIC 啦，即係組裝合成法咧，就係我哋 COVID嘅年代嘅時候做一啲隔離型啦，右上角呢張啦，係 Penny Bay 啦。咁其實嗰時咧就好似一個倉係啦，咁真係砌出嚟嘅。咁嗰時就去做到見效啦，因為其實真係半年內或者係幾個月內已經製晒。咁而各個部門啦都好合作去批消防啊、E&M 啊，所有嘢批啊，所有嘢做晒啊。咁呢啲就係見到個成果，所以慢慢政府就開始推動呢樣嘢啦。咁都有啲啦，係啦，你哋都見到啦，啲臨時嘅中轉房屋啊，開始都係用 MIC 啦。咁啲渠啊嗰啲全部其實都係已經做咗晒㗎啦，喺offsite。係啦，咁啱啱講百勝角啦，消防局加嗰個二分宿舍啦，跟住之後有啲其實而家唔單止政府推動啦，其實而家喺一啲私人機構啦，都會利用 MIC 同 MEP 嘅 building 啦。咁呢個係個URA 嘅一個 building 啦，係啦。咁就啱啱都講啦，就係以前嘅年代啦，就用呢啲叫做 genset， 我哋叫發電機啦，咁去燒柴油嘅。咁燒柴油其實就一嚟啦，大家知柴油就係唔環保啦，係啦，咁佢排出嘅廢氣好多啦，跟住之後係啦 environmental pollution 啦、health hazards 啦，咁其實做咗呢啲叫大型尿袋啦，係啦，咁就可以令到咩咧？係啦，我哋嗰個
zero direct emission 啦，因為我哋都係利用翻電啦。咁其實而家中電港燈啦，佢哋都好努力咁去發電嘅時候，將嗰個碳排放減少嘅。咁其實喺翻個 roadmap 咧，其實佢哋都喺2050年中電嗰邊咧，應該都做到碳中和，佢哋直情係唔需要有碳排放嘅每度電。咁當然啦，佢哋用好多唔同嘅 approach 啦，即係佢哋要用 PV 啊、wind turbine 啊，係啦嘅去 offset 翻啦。係啦，咁同埋唔會好似以前咁嘈啦。咁我哋以前做呢啲 genset 其實要做好多，又要環評啊，做好多噪音嘅測試啊，去放個廢氣究竟達唔達標啊。咁其實而家呢啲嗰一啲組裝合成嘅尿袋，其實你就可以 silent 唔使嘈，或者我哋摸sustainability啦。係啦，咁呢啲就係啱啱講 MIMEP 啦，同埋 MIC 啦。咁我哋 next part 啦，今日我哋比較豐富我哋講嘅 topic 係啦。咁去到 robotic 啦 ，robotic 其實都喺我哋而家嗰個無論係 construction 啦或者 operation 嘅時候，都會好多嘅應用嘅。係啦，咁我哋可以去做啲咩咧？我哋下邊會一一講解啦。係啦。咁 construction 嘅時候啦，其實我哋就係會好多 robotic 幫我哋做咩咧？做啲 finishing 啊、floor finishing 啊，或者 wall finishing 啊，甚至係幫我哋去做運輸機械人啊，或者一啲混凝土方面嘅build up 啊，即係落完鋼筋之後，我哋再去加混凝土上去啊。咁而家好多呢啲科技去做啦。咁甚至咧，其實我哋有啲 inspection 或者 operation 嘅機械人咧，可以幫到我哋啲咩咧？其實都係幫我哋節省到或者係增加到啦一啲減少 labour cost 啊，同埋可以減少受傷啦。因為我啱啱講就係我哋好多工業意外啦，好多時候就係好多工人係因為有時疏忽啦，有時可能佢覺得即係有時靠經驗就覺得呢啲好 low risk 啊，我不嬲都係咁做㗎啦。咁但係機械人就唔會發生呢件事啦，因為佢會擺 order，佢係咁做就咁做，同埋佢 touch wood 出事嘅時候都係機械人受損，人唔會受損，所以用機械人會取代一啲比較高風險嘅工作啦。咁啱啱咁講啦，其實有啲位置其實點解機械人關sustainability咩事咧？機械人都用電㗎嘛。咁其實咧，機械人咧係可以更加精準去做某啲動作嘅，即係例如啦，啱啱嗰啲泥水工作啊，點樣用 finishing， 咁其實佢可以好精準咁去做翻用少啲waste。例如啱啱我哋一陣都會講嘅，我哋有啲 case 啦，之前做過就係抹窗機械人咁，抹窗以前嘅抹窗可能係噴水，然後跟住就抹用啲 detergent 就會用多嘅。但係當我哋用機械人嘅時候，其實佢就會可以知道用相應嘅 detergent 同水可以 limit 到個水量，而唔會係敗經驗，因為真心所有抹窗你唔會因為你知道係行10 lit 咁幾多，但係我哋機械人有晒 standard， 知晒所有 protocol， 同埋我哋而家啲機械人更加犀利，係可以有鏡頭去望住污糟唔污糟，咁基本上我哋係可以減少用水啦，因為減少用水唔係淨係電㗎嘛，減少用水其實都係 ESG 嘅一部分嚟嘅，係啦。咁呢個啦有少少 marketing research 啦，都講翻咧，其實機械人慢慢咧喺 building 裏邊咧，其實2025年咧係around 接近0.9個 billion 咧，係跟住慢慢上升到係去到差唔多1.4、1.5接近嘅 billion 㗎啦，用個量。咁好多時候有啲開始咧就係即係個市場咧，因為大家一聽到機械人就會覺得好貴啊嘛，咁所以咧開始就會多個 terms 叫 RaaS 啊 ，Robotic as a Service， 就可能一個租借服務去做，跟住到可能你租借咗某幾年之後就你 self own 㗎啦可以，咁而家都係類似有呢啲咁嘅機制啦，係啦，咁我哋而家暫時啦，我哋 domain 用緊好多時候都係一啲運輸機械人啦，喺 building 裏邊或者一啲清潔機械人啦，特別係 Covid 年代，我哋開始慢慢就見到呢啲出現啦。即係就算一個酒樓啊、一個餐廳啊，你會見到呢啲 logistic 嘅機械人啦，或者一啲抹地嘅機械人啦，或者係消毒嘅機械人啦呢啲啦。咁其實第一慢慢咧，我哋仲有啲機械人咧係幫我哋做一啲危險嘅工作嘅，係啦。咁我哋之前就係做過一啲facade cleaning 啦，因為 facade cleaning 其實大家都見到嗰個有兩個方法啦，一個方法就用蜘蛛人啦，咁用真係一個實體嘅人
跟住吊住啲威亞，跟住慢慢抹嘅。咁而家香港其實都有呢啲工種啦。澳門我都聽過係有啲 building 就係好 irregular，基本上你鋼刀拿去唔到嘅地方，佢就要揾蜘蛛人㗎啦。咁呢啲工種啦。第二就係用鋼刀拿啦，個人就坐喺個鋼刀拿就係嗰啲天秤啦。咁喺天秤上面去做抹啦。咁大家都會見到啦，即係可能係睇戲都睇到個鋼刀拿，如果遇到大風嘅時候，可能佢會飛嚟飛去咁樣噶嘛。咁所以我哋要利用機械人有啲咩情況咧？除咗佢要抹到之外，我哋要令到個可靠性啦。咁一陣我哋都有啲 demonstration 可以俾大家望到啦。咁同埋啦，有啲就係喺一啲叫密閉空間啦，或者喺啲喉管裏邊去做 inspection，甚至係做清潔嘅機械人啦。咁呢啲我哋喺以前我哋都有呢個經驗去做過啦，就係其實 payback period 會快好多啦，因為以前呢啲相對要去到潛水嘅話咧，咁香港公司得2間㗎咋。咁同埋呢啲專業人士啦，即係唔係識潛水有潛水牌就可以做㗎啦嘛。咁佢一定要有經驗，相對嘅經驗去做 inspection，佢起碼知道邊度係可能有 crack 啊、有污糟啊，去 classify 呢個污糟而唔係一啲積點都拆唔到啊，定係有啲咩問題咧？咁呢啲都要相對嘅經驗。咁暫時香港得2間公司，所以嗰時我哋都去做一啲研發，就係做一啲叫做underwater 嘅 inspection 同埋清潔機械人。嗰時有一個好得意嘅 case study 就係 K11 秒 C 嗰時就用咗呢個技術，係咪？係啊，K11 秒 C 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嗰度咧就係用海水製冷啦。咁我哋要吸維多利亞海港嘅水入翻去個 building 裏邊，去俾嗰啲冷氣機散熱嘅。咁嗰時個乒乓就係咧，其實就係要請潛水員。咁請潛水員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一嚟貴啦，二嚟就係係做咩咧？落去水底嗰度去做 inspection， 去望，去因為佢啲網咧，因為佢啲網即係會有學生喺啲網嗰度。嗰啲網即係通常咧啲水質咧入去咧，希望盡量都係有幾個過濾嘅。首先大嘅蠔啊魚啊就唔入得去噶嘛。咁所以有個大嘅網隔咗先，跟住入邊咧我哋會將有啲machine 咧會將嗰啲水咧再淨化多啲嘅，嗰啲叫做 strainer 啊，嗰啲 reverse cycle strainer 咁但係個網咧，大概3個月大到咧就要睇一睇佢，喂有冇蠔殼啊生喺度塞住啲水啊，或者係其他邊嗰個 tube 個邊嗰度咧可能會有啲蠔跡啊咁樣，咁就揾個潛水員落去清一清理佢，刮一刮佢，或者係即係 make sure 嗰啲水個水流冇阻到咯，甚至我哋有時係要倒一啲即係叫做殺菌劑啊，我都唔記得嗰種嘢叫做咩嘢，係啦喺嗰度加啲可能係氯化劑咁上下嘅嘢，咁避免佢生啲蠔殼出嚟咁其實2、3個月到就要揾人潛落一次嘅啦，咁都幾麻煩下嘅，亦都好貴下嘅嗰個 cost 咁用機械人咧好處咧就係可以睇一睇先有冇問題啦，掃一掃佢，咁可以減少咗佢落去嗰個頻率咯，就唔係話完全可以代替，不過減少咗。係啦，咁所以就可以去利用機械人去做啲 high risk 嘅嘢啦。因為潛水玩就 OK 啦，但係有啲呢啲地方其實都係密閉空間，其實相對危險嘅潛水地方，高危嘅呢啲。係啦，咁俾大家俾少少 demo 大家去望下啦。咁其實我哋呢隻麥春機械人啦，就喺個新世界大廈啦嗰度去嘗試過嘅。係啦，咁你見到啦，成個情況咧就係有2個吸盤啦，吸住個curtain wall 嘅，然後跟住之後中間咧就係去拆啦。咁我睇得近少少，你睇到啦。其實你會見到咧，就係嗰個 gondola 咧係好 steady 咧咁樣行落嚟。全靠係咩咧？全靠就係呢2個吸管咧去吸住塊玻璃，然後跟住之後慢慢中間啲刷咧就去刷同埋噴水，咁去做翻去抹翻嗰個窗口嘅。咁呢個情況咧就係以往咧就係個清潔嘅人員咧就會有2個人嘅，一個咧就係控制升高升低嗰個，一個咧就係做抹嗰個，係啦。咁呢個情況去做嘅時候咧，其實你就要停低，因為你唔係可以一路喐一路抹一路喐一路抹咁樣噶嘛，因為都會有機會污糟噶嘛。但係我哋用呢啲方法就刷咧，咁用 mechanical 咧就會刷得乾淨啲嘅，係啦。咁佢要停一停，咁同埋佢要又揾嗰啲位咧，有啲hook嘅位有啲勾啦，就勾實個船嘅，咁防止個船咧喐嚟喐去，佢咁啊先抹艇嘅。咁但係如果咁樣做咧，個時間好長嘅，咁所以我哋嗰時就去做一啲研發啦，就去做一啲機械人可以去幫到手，就去拆呢塊玻璃啦。咁你見到成個情況其實好穩定，
落翻嚟。咁就算我哋過一啲高少少嘅有啲 finishing 嘅位，咁我哋都係過到啦。咁咪靠要吸管，但係唔可以吸實嘅。我哋嗰時研究嘅時候就係我覺得要吸到啱啱好，但係又唔吸到實，因為吸到實就黐咗佢喐唔到嘅，就啱啱好有個 electric pressure 做出嚟去做咯。咁呢啲就係一啲機械人幫到手，我哋而家個 building 裏邊嘅嘢啦。係啦，咁去到第5 part 咧就講啲 IoT 啦，同埋一啲 data 嘅 sharing 啦。咁我哋喺呢 part 會再講多啲嘅。咁第一啦，我即係同大家去分享下啦，IoT 其實係做緊啲乜啦？因為成日 IoT 係 stand for Internet of Things，就係物聯網。咁好多時候就物聯網，大家都覺得即係得個 gimmick 嚟啫。即係而家好多時候就係 AI、IoT、Big Data Analytics， 咁好多呢啲 terms 啊。咁但係 IoT 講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可以講少少啦。喺以前嘅年代，點解sensor 好多嘢係應用唔到或者點咧？係價錢貴啦，未必安裝到啦。但係 IoT 幫到晒係咩咧？IoT 就係幫到手一啲駁線嘅嘢。你睇幅圖就會見到㗎啦。其實你個 upfront cost， 其實我如果要喺呢度再加多條線，再拉去某個地方，因為我呢個 structure 我要駁嚟駁去咁，我要再駁嚟駁去嘅時候咧，其實就會見到個 max 㗎啦。咁你見到所有嘢就係你 limit 咗你個地方，你一定係要咁樣去裝啲線，再拉過某個地方。如果唔係咧，你唔可以懸空冇任何 structure 嘅嘢去頂住噶嘛。咁所以就會 limitation 大咗啦。有時唔係有錢都做到啦。咁所以 IoT 令到嗰個減少咗 physical 嘅 layer 嘅存在啦。咁我哋個物聯網啦，好多時候嘅應用咧，應用啲咩身上啦？我哋有時係做 sensor 啦，做 monitoring 啦，我哋就可以去 allow裝一啲 sensor， 例如係咩咧？例如啲傳感器咧，就可以度呢個溫度啦、濕度啦。啱啱講 IQ， 咁 IQ 好廣泛嘅，好多即係個室內空氣質素入邊包括溫度、濕度、二氧化碳、一氧化碳，跟住仲有一啲揮發物，跟住啱啱Raymond 都有講解一啲係 radon 啦，有啲長身會散發出嚟嘅一啲 chemical 啦，跟住之後仲有一啲細菌啦。呢啲 parameter 咁先係一個真正嘅 IQ 啦，跟住仲有一啲係叫做嗰個中文名唔係太記得啦，即係可能係nitrogen dioxide 呢啲嘢係啦。咁我哋因為全部都係影響到人嘅係啦。咁但係 monitoring 其實係一個 first step 嚟嘅啫，因為好多時候好多人就係做 monitoring 咁 monitoring 或者做聯動，咁其實 IoT 就幫到好多手啦。因為以前我哋做 sensor 好多時候就可能係一個 standalone 擺咗喺間房間，我哋就睇完之後點樣去做咧？咁 IoT 咧就令到個接駁減少咗啦嘛，咁我直接係 wireless 接駁，咁我哋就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 alarm 同 automation。咁 alarm automation 其實就係once 可能 IQ 差，我又可以 trigger alarm。一陣都會講嘅，譬如有一啲人入侵到某啲地方 trigger alarm。automation 就係例如個溫度去到點，我哋就可以做啲 automation 去降低某啲 parameter 呢啲係啦。再者就係第三樣啦，我哋 IoT 越嚟越盛行嘅原因就係簡單方便易安裝。咁我越嚟越多 data 多數據，咁當呢啲數據其實就可以做大數據分析，去做啲分析係例如做咩咧？例如我喺個地方裏邊度咗個溫度，其實可能長期都20度嘅喎。咁以前其實就係可能一個物業人員走入嚟間房望到20度，覺得凍喎，咁就去調校翻啦。但係走完之後有第二個人入嚟又調校翻去20度，咁因為變咗去個節能個空間有限啦。但我哋有 IoT 嘅時候，其實就可以不斷攞到個數據，完全成日都20度嘅喎，成日都俾人搞20度嘅喎。咁我哋其實係咪可以做一啲後邊嘅 automation， 就係當係20度嘅時候，冇人有人冇人嘅時候，我哋係咪可以搞翻22度啊？呢啲咁其實可以就做呢啲分析，可以做到 data driven 咯。咁我哋就可以唔需要一定話 AI 嘅，即係有時係睇 data，我哋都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分析。數據聯動嘅係啦，咁同埋啦 IoT 啦都係以前就多數BMS 嘅地方都係有啲 local server， 就變咗係 centralized system 係 local 咁樣啦。咁而家我哋係可以 decentralize 咗佢啦，就可以利用多啲 cloud 擺上網，咁可以做個 integrate 嘅 building management system， 就可以所有嘢就可能唔使
淨係一個地方睇到，即係而家我哋可以俾一啲叫 worldwide 啲 company 可以用到，就係譬如佢個業務唔係淨係喺香港嘅，佢可能係成個全球。咁我一個地方如果你度度都要擺人，但係當我可能有咗個cloud base 嘅嘢嘅話，我做 monitoring，我個西 office 或者我個24/7嘅 office， 可能我擺喺一啲馬來西亞、擺喺越南 office， 有人幫我 mon 住就得，我就唔需要再喺唔同地方都要請好多人去幫我睇住咯。咁呢啲都係 IoT 幫到手嘅嘢，係啦。咁講 IoT 係啦，啱啱好處或者係點解有應用嘅時候咧，都講多少少可能一啲 technical 嘅嘢，點樣選擇一啲好嘅 IoT 啦。咁 IoT 其實就係有四樣我哋要選擇嘅嘢啦。首先我哋要諗 IoT， 我哋需要個 transmission distance 係可以幾遠，即係例如我哋去諗緊究竟係一個家用啦，究竟係一個building 裏邊用啦，定係我哋唔係嘅，定係我哋係一個 outdoor use， 例如 IoT 係可以應用喺個農場啦，甚至學校 outdoor 嘅地方可以應用。咁呢個就係你要 consider 個 distance 係啦。咁呢個都會影響個 bandwidth 啦，同個 power 啦。咁第二就係你啱啱我都有講，就係個 scalability。你想係一個簡單應用，就好似我講啲例子啦。你智能家居好多時候就係可能用小米、用圖畫或者係用一啲 Apple 出嘅 product， 然後跟住喺家居用。但係當你想將呢個嘢 scale up 嘅時候，你要用小米，利用一啲圖畫或者係 Apple， 你 support 到個 platform， 你可能淨係有限咯。即係譬如我要一個layout， 我要specific， 譬如我以前 K11 Musea， 咁我今個 project 就 K11 Musea 嘅 layout， 但我下一個 project 可能 Kingswell 個 office 咁樣，但係兩個完全唔同啊嘛。咁我唔可以叫小米幫我咁樣無啦啦做個咁嘅地圖出嚟俾我噶嘛。咁呢個 scalability 就會有限噶啦。但係調翻轉，如果你家居小米嘅圖畫嗰啲對你嚟講係已經好 good enough 噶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scalability 嘅考慮啦。Power usage 啦，咁係你要諗下究竟你個 data rate 你係要個數據1分鐘、30秒、15分鐘、1個鐘一個數據，定係你仲要飲電池，定係長期要俾個 permanent power 可以 afford 到俾佢嘅？咁呢啲都係 consideration 啦。第四就係 infrastructure set up， 因為 infrastructure set up 咧就係你要 hardware concern 啦。因為你啱啱我講小米，其實你就唔需要 hardware。Once 你買咗佢個 product， 其實就連到佢個 app， 咁你就唔需要咁多自己一啲 technical 嘅 concern 去連接啦。但係你如果喺棟 building，你就唔可以用嗰啲啦，因為你個 app 淨係有限，可能你得個50個，但係你50個你淨係見到50個 temperature sensor， 但係唔 effective 嘅。你可能 layout 睇會好睇過個 list 去睇咁樣。咁呢啲就係要去 give and take 啦。你要一個大嘅 infrastructure， 或者你做唔到 infrastructure， 可能一陣我都會 cover 嘅。你用 4G 去 cover， 你就唔自己做 infrastructure， 將個 infrastructure 就交俾電信商去處理。咁呢啲就係你哋嘅 consideration 啦。係啦，咁之後咧，再者咧就開始講啲 protocol 啦。咁啲 protocol 咧，而家現成嘅 IoT 咧，就有4樣嘅。咁點解我4樣可能少咗個咧？大家可能都好心水清㗎啦。點解冇 WiFi 嘅咧？咁其實就係我而家講緊呢個 protocol 咧，最主要係做一啲 low data rate 嘅。low data rate 即係啲小數據用量，係啦。因為 WiFi 咧其實就係大數據用量啦，你可以用 video 啦，你係好似我而家哋 Zoom 咁，我哋用 WiFi 做緊傳遞無線嘅傳遞啦。但係如果係 low data rate， 咁啲 low data rate 其實係咩嚟嘅咧？譬如啲溫度啊、濕度啊、IQ 啊。或者啲開閂門啊，有冇人入侵啊？其實係0同1啊，或者一個好少 data 用量。咁嗰啲咧，其實我哋唔需要利用到 WiFi 嘅，因為 once 利用 WiFi 咧，其實你要用個 power 係相對嚟講會大咗啦。第二就係你報嘅 infrastructure 都會密咗嘅。原因就係你都知道 WiFi 其實喺屋企，如果一個500尺嘅家居，你一個 WiFi 都其實已經係勉勉強強 support 到嘅。可能你再要加啲 extender 去幫手去 cover 晒或者 mesh 去 WiFi mesh 去幫你成間屋 WiFi enable 係啦。咁如果一棟大嘅 building， 你如果用 WiFi enable 咧，其實都有一定嘅困難啦。咁因為有時候就係 IT， 因為我哋 building 埋晒 IT， 可能佢個 WiFi 係 for 翻 internal use 或者係 for public use， 佢唔會架一個 IoT 嘅bandwidth 出嚟嘅。咁我哋就要去諗點樣去
揀呢個 protocol 啦。咁所以我哋可以自己再起一個infrastructure 出嚟，我哋唔使用個 WiFi structure 去做，就係啲 low data rate 咧，就係用呢4個 protocol 啦。咁首先咧，第一個就係 Zigbee 啦。咁 Zigbee 我覺得大家應該可能更加清晰嘅，因為你哋做好多 in design project 咧，你哋做嗰啲智能家居咧，你哋都會去選擇 Zigbee 呢個 protocol 啦。因為 Zigbee 呢個 protocol 好多 sensor 啦，好多 controller 咧，其實都已經好即係好well 係叫咩咧？即係佢哋已經好成熟啦，佢哋好成熟㗎啦，已經即係喺坊間其實你喺淘寶都揾到一堆呢啲嘢出嚟，咁就做一個智能家居啦，即係咩智能電窗簾啊、溫濕度控制啊、冷氣控制啊，咁你 Zigbee 嘅技術啦，最多係燈，係啦燈啦，室內智能燈好多智能燈都係 Zigbee Zigbee 嘅，因為 Zigbee 好多時候都係啲燈公司去推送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就 NB-IoT 啦，咁 NB-IoT 就啱啱講啦，就係電信商方面啦，我哋就唔需要再報 infrastructure 啦，我哋就係靠張卡係啦 4G 卡去做連貫連接，咁我哋就係用一個 low data 量，咁就唔使 subscribe 一個話40幾50蚊 plan 嘅，而家坊間嗰啲最平可以去到8蚊一個月嘅 plan，就 support 一個 device，咁一個 device 你當一年就100蚊左右啦。但係如果即係呢個選擇就係一個你細 scale 嘅就做呢個，或者係你完全係冇乜電源嘅地方，你就用呢個方式啦。但係而家其實你當新啲嘅 protocol 咧，而家就 LoRaWAN 嘅，係啦 ，LoRaWAN 就一個近呢幾年就係比較新嘅 protocol 啦。咁呢個 LoRaWAN 就由一個叫 LoRaWAN Alliance 嘅組織去 create 出嚟啦。咁佢就好似一個組織去做一個 standardized 嘅 protocol， 一個 open protocol。其實 once 大家係根據呢個 protocol 咧，其實其他廠家都可以照用佢嘅。其實同 Zigbee 係冇分別嘅。但係 LoRaWAN 其實有個好處就係喺一個 encryption 上面咧，係佢個 standard 係更加嚴謹啦。佢有佢相應嘅 protocol 去講佢嘅 device 啊，佢嘅 response time 啊，立雜佢好清晰嘅。咁而 LoRaWAN 佢最強嘅地方係咩咧？啱啱你見圖紙都見到嘅。佢係誇張到係5至15公里都係可以 transmit 到嘅，咁就可以有啲概念。呢啲全部都係無線電啦。呢個概念就係你聽收音機嘅時候，基本上其實你唔係見到好多基站噶嘛，但係其實你都會收到收音機嘅。嗰個就係嗰個 bandwidth 咧，其實佢就喺 around 400我哋香港啦應用就923 MHz 呢個呢個位啦，呢個頻譜啦，係啦。咁其實無線電都係大約 around 幾百 MHz 嘅，咁所以其實你就會知道佢係一個好 long transmission， 但係佢都有唔好嘅地方啦，就係佢嘅穿牆能力好好，但係佢穿鐵能力唔好。但係其實講真，呢4個 protocol 咧，佢都穿唔到鐵嘅。Once 有啲鐵 cover 住個 gateway 啦，或者個 sensor 啦，佢係完全唔會 transmit 到嘅。係啦，咁但係佢個穿透性 LoRaWAN 咧係呢4個 protocol 之中咧係最好嗰個嚟嘅。咁個 cost 上面咧都係最慳嘅。而家一陣都會講啦，其實而家香港政府都推行緊 LoRaWAN 呢個 protocol 嘅。係啦，再下一個啦就 Bluetooth 啦。咁 Bluetooth 其實都慳電嘅，但係 Bluetooth 個 range 咧就相對嚟講更加細啦，即係10至30米就係 theory 係冇任何 interference 影響之下係10至30米，可能 practical 咧。幾米或者5米已經冇㗎啦，係啦，因為你可能有牆啊、有窗啊嗰啲影響啊、反彈啊點樣，係啦。咁啱啱講嗰啲就係佢根據佢個width 啦、佢個 range 啦，同埋佢個 power 個 usage 去做一啲分析，係啦。咁下步咧就係我即係暫時啦，我都係 recommend 係用 LoRaWAN 嘅，因為 LoRaWAN 咧其實 both 咧 indoor 同 outdoor 個 reliability 都好高啦。咁佢啲 battery 嘅用量喺基本上而家都係用一啲好似以前啲機械人一粒電芯咁大粒粗粗地啲電芯咧，其實就可以用到5至10年啦。咁都 depends on 個 data rate。如果你15分鐘一個 temperature relative humidity 咧，基本上10年係用到嘅，係啦。但係如果譬如你多 contact，基本上係你1個鐘可能開10幾次，咁嗰個用電量自然會減少啦。但係都用咗4-5年嘅，係啦。咁同埋個 scalability 啦，因為你知道嗰個 distance 其實好長啊嘛，咁所以佢就可以 scale up 好容易啦。咁同埋個 protocol 啦，咁呢啲就有啲 end-to-end 嘅 protocol 啦，佢而家用緊128bit 嘅 encryption 啦，咁就 IT 啦，講少少 IT 方面嘅知識就係 IT 而家用緊256嘅，咁其實 LoRaWAN 呢個 protocol 咧嚟緊 next generation 都會升到去256呢個 encryption 嘅，咁所以喺個叫做 security 上邊咧都唔需要太擔心。
再者啦，其實就其實香港政府啦有個 Smart City 嘅 Initiative 咧，其實機電工程署咧佢都已經去 adopt 咗一個叫 GWin 啦嘅 network 啦。咁呢個 GWin network 咧個 majority 咧都係用 LoRaWAN 嘅佢，因為佢 LoRaWAN 就係可以 cover 嘅地方，once政府 building 去報咗呢個 LoRaWAN enable 咧，基本上佢大部分地方都可以 cover 到嘅，係啦，咁。尤其是啦，就係我哋個人口密集啦，咁我哋可以報呢個機嚟，就報完之後，就我哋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分析啦。例如可以講少少例子啦。咁其實就有一啲 case 啦，就係用即係美國咧有啲 case 啦，就係每個學生就個tab 嗰度咧，佢哋就 enable 咗個 LoRaWAN 嘅 chips，然後喺入邊嘅。咁佢哋一個係當佢哋知道呢啲學生個校園裏邊咧，就行到喺邊啲地方咁樣。其實而家坊間都有啲 RFID 技術、Bluetooth 嘅技術都 OK 嘅，但係嗰啲就會相對嚟講就嘥電過 LoRaWAN 嘅，係啦。咁 LoRaWAN 呢個技術咧就係溫水個突然間有一紮人聚集，咁可能睇打波啊，或者有啲事件發生啦，但係突然間散開晒喎！突然間點解啲點點全部突然間散開晒嘅咧？佢哋啲 case 咧會 classify 可能係一啲校園槍擊事件，或者係有問題發生，跟住即刻 trigger 啦，然後啲學校嗰啲工作人員就會去做 checking，咁其實就會利用呢啲技術啦。咁其實仲有一樣嘢就係 property management 咧，都越嚟越個 high 個 demand 越嚟越高嘅，因為佢哋好多時候就以前就係估下啊，或者靠 experience去應付啲客啦，但係而家好多時候個客戶嘅要求越嚟越高噶啦嘛，咁我哋用 data 去做 proven，話翻俾個客聽，究竟可能溫濕度夠唔夠，係咪啱個 thermal comfort 成樣啦，咁一陣都會講多啲啦。咁同埋物業管理點解要用咧？就係佢其實想要好多 data 嘅，但係以前就係貴啦，或者未必做到啦。但係而家就係用 IoT 嘢咧，就好多 fitting out work 你就可以減少，同埋你人手裝都減少，因為 IoT 嘢就係你小米一粒 sensor， 咁其實你就一個3M 貼落去個牆身度，咁就用完㗎啦。咁相對嚟講，你 manpower 或者你唔需要一個好 technical 嘅人去幫你安裝，係啦。咁啱啱講就 regular 個 approve rate 就920至923啦。咁我哋會叫 AS923 嘅，就喺 Asia 裏用咧就係 AS923，即係應用喺香港啦、馬拉啦、新加坡啦、東南亞地區啦，內地有第二個嘅，內地嗰個係443嘅頻譜，係有啲唔同嘅，所以大家都要注意啦。即係可能大家聽到 LoRaWAN 咁，大家可能都對呢個技術有興趣，可能就買一啲 LoRaWAN 嘅 product 翻嚟啦。但係記住係要923應用啦，就唔可以係其他應用，因為923先係一個香港 OFCA 呢個電信監管局啦個機構啦去 approve 咗。920至923係一個 public 用到嘅頻道 ，out of 咗呢個咧係用唔到嘅，記住呢樣嘢啦，係啦。咁但係都有 challenge 啦，但係因為我哋好多 building 裏邊都係 reinforced 嘅 concrete 啊、steel 啊呢啲嘢啦，所以都要有啲即係要識得點樣報 LoRaWAN 嘅人去報呢個報呢個局啦。跟住之後就好多人都依賴 BMS 啦，咁好多人都要實體線啦，咁呢啲咧 challenge 啦，同埋一啲 data security concern 啦，因為好多時候乜都話上晒雲端，大家都會擔心會唔會俾人 hack 㗎咁樣成樣。咁一陣我都會講解下成個 LoRaWAN network 究竟係咩嚟嘅。係啦，咁講 LoRaWAN 呢個 protocol 啦，其實有啲 activation 嘅一啲方式啦。咁我唔詳細講解啦，我講少少就係佢有 OTA 同埋 ABP。簡單啲咧 ，OTA 咧就係個 gateway 或者個 network server 認到個 sensor，佢哋 once pair up 咧，佢哋兩個咧就只會同大家傾偈嘅啫，佢唔會同其他人傾偈嘅。就算個其他人知道呢個 device， 因為LoRaWAN 咧每個 device 都會有個身份證嘅。如果係第二個 network server 想叫呢個人講嘢咧 ，once 用 OTA 咧係開唔到口嘅。咁呢個就個 security 咧係最好嘅。ABP 咧就係大家如果有呢個人嘅身份證，有其他嘅 network server 去 call 佢咧，就 call 到嘅。但咁你都會可能會有個問題就問，咁點解仲有 APP 嘅存在咧 ？APP 嘅好處咧，其實就係因為佢 broadcasting 咧，佢就減少好多
機會消失嘅時候 ，OTA 揾唔到個 network server 咧，佢有機會咧去 sleep mode，咁就完咗㗎啦。但係 APP 咧就會長期就係我要揾人，咁咧就會即係當佢揾唔到 network server 咧，佢就不斷 broadcasting。咁咧個好處就係你冇咁重要，或者唔係冇咁重要嘅，或者你 alarm 係好重要嘅，你就最好用 APP 可能幫到你手。因為 OTA 咧，你一啲 network server 一關咗咧，就會有問題㗎啦。係啦，咁我呢啲 detail 唔再講解啦，因為 layman 啲講你哋會清晰啲嘅。係啦，咁講多少少就係 network 嘅問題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啦，有分 end loop 啦，右邊嗰幅圖啦 ，end loop 啦 ，gateway 啦 ，network server 啦 ，application server 啦。其實一個 IoT device 咧，其實大部分都係咁樣去行㗎啦。甚至你小米嗰個都係㗎啦，因為你小米其實就喺 end loop 嗰度買個 sensor 翻嚟啦。咁你個 gateway 其實就係你屋企用嘅 WiFi 啦，因為小米好多時候都係用個 WiFi 連接你個 sensor 去做啦。跟住 network server 就係喺小米嗰邊去個雲端啦。application server 就係佢可能係同一個 server 嚟嘅，咁小米就 provide 個 app 俾你，你就去個 application server 嗰度去連接翻你啲 sensor 啦。咁 LoRaWAN 其實係呢個 protocol 都係行緊呢個。network 啦，個 infrastructure 啦 ，end loop sensor gateway 就係一啲叫 LoRaWAN gateway 啦，network server 就係一啲 cloud 嘅 service 就係 LoRaWAN 嘅 network， 跟住 application 咧就係一啲第三方，即係完全呢四步咧係唔需要揾同一間公司得嘅，拆散揾4間公司去做都 OK 嘅，咁你就可以即係邊啲平咪邊啲做咯，咁就可以 application server 就揾間公司 third party 就接一個 API 去 network server， 個 network server 就再接另一個 gateway 咁樣去做，係啦，咁成件事就入邊因為已經有晒所有叫做 network session key 啦，下邊個4條鎖匙 NWKSK key 就係 network session key 同埋 app session key， 咁有晒呢啲嘢咧就係你由 end loop 去個 gateway 咧，其實個 gateway 係唔知你咩嚟嘅，但係佢就係知道你係 LoRa 嘅嘢，佢就會抌上去 network server， 個 network server 抌咗上去，佢知道係我嘅嘢啦，因為我有條鎖匙啊嘛，咁我先見到嗰啲嘢嘅。咁跟住再者咧，你要一個 app session key 咧 ，application server 先會見到啲資料嘅。咁所以喺個 data security 方面咧，LoRaWAN 呢個 protocol 咧已經好 good enough 去 for 我哋日常嘅工作㗎啦。因為呢啲 sensor 你其實 head 咗入去，其實你都做唔到啲乜嘅。咁所以我哋其實暫時用 LoRaWAN 個 protocol 咧已經好 secure for building 或者係 home 裏邊做啦。咁去到講咗好多LoRaWAN 嘅 protocol 啦，我都想講多啲應用場景嘅嘢啦。咁其實喺smart building 裏邊啦，我哋就係用好多唔同嘅 LoRaWAN 嘅 sensor 係啦。咁呢個係一個 case 啦，咁就係一個旺角嘅 building 啦，係啦，咁係一個 shopping mall 啦，商場啦，咁 related 到 sport 嘅，都認到邊個？係啦，related sport 嘅。咁呢個商場就係佢又想做節能，佢又想 keep 個 thermal comfort， 因為大家都近排可能都聽到好多啦，啲商場或者地鐵站覺得好熱，咁好多時間就係我哋大家係開始做 E 啦 energy saving 或 environment， 咁我哋就要去提高個溫度，從而就去慳電啦、減碳啦、慳錢啦，咁呢三部分啦。咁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做HVAC designer 或者 HVAC operator 啦，我哋可以好盲目咁樣將個溫度盲目提升，然後跟住之後，例如升到25度、26度、27度咁都得嘅。但係個 trade off 係咩咧？就係個 user 個 thermal comfort 嗰個 experience 啊嘛。咁以前我哋永遠都係攞啲 sensor 去睇，以前唔係冇嘅，但係咧嗰個好多時候咧就喺啲風櫃裏邊睇個回風溫度係啦，但係個回風溫度可能經過咗好多風喉啊，好遠啊，或者有啲地方可能係近玻璃，佢喺個風喉近啲閥沙位，佢又會吸熱啊，咁最後翻到個溫度可能係好高嘅，咁個電腦 BMS 就以為佢唔夠凍啦，咁我咪要做凍啲咯。咁可能就你會反映到就係以前就點解好多商場都好凍啦。第一就係佢哋冇呢個 control 或者佢哋 control 可能錯咗啦，同埋冇咗 ESG 個 concern 啦。咁我哋而家咧呢個 case 咧就係俾大家睇咧，就係我而家個商場裏邊咧就種咗10粒嘅 sensor 喺個 landlord area 裏邊啦。
咁其實就逐粒掂一掂，你嗰幅圖都會見到就相應嘅溫度啊、濕度啊、電池啊、用量啊，咁我哋完全都可以睇到。我成日都會同啲物業管理從業員講啦，咁有時俾客投訴，咁其實你睇完呢個 app 望咗，咁你望到放心溫度夠高咪低，咁你去到個客度你都解釋到啊嘛。再者就係我裝咗呢啲咧，就會做到個 data driven 啦。當我知道個牆最低咪最高溫嗰個地方，我都 keep 到我哋設定嘅溫度，例如24度，係啦，咁我都要睇埋個濕度啦。咁去到個 comfort zone 啦。咁其實我就有空間去提升少少溫度，咁我用個最高嗰個嚟追到我嗰個地方係 thermal comfort 都達到嘅，咁我哋就可以 get 個 balance between 個 energy saving 同埋個 thermal comfort 啦。咁呢個 case 就係以前好多時間係做唔到嘅，但係我哋有 IoT 嘅話咧，就好似呢幅圖左邊幅圖咁，佢一個手掌咁大，基本上你後邊貼個 3M 貼或者魔術貼落去就見到㗎啦。如果有興趣，你去個商場都會見到呢啲 sensor 擺喺度。其實未必一定要商場嘅，其實而家好多building 啦 Swire Properties 嘅 building 啦，我喺 Pacific Place 都見到嘅，但係你收得好埋嘅，佢哋會同個飾面咧係 inline 嘅，有時你係要見到佢突出嚟，你先會見到嗰嚿嘢咯。咁係啲 IAQ sensor 啦。即係其實頭先即係你講即係 thermal comfort 呢樣嘢，即係講緊係個體感溫度、體感嘅舒適度。其實係一個唔係真係純粹係溫度嘅一個咁簡單嘅一個量度指標啊！即係其實係一個濕度啦、溫度啦、風量，一個綜合嘅一個量度指標。仲有幾個 parameter 嘅溫度啦、濕度啦、風速啦，跟住仲有其實係人着衫啦，跟住仲要再睇埋嗰個人嗰個活動量啦，即係個 metabolic rate，究竟佢係坐喺度啊，行緊商場啊，做緊 gym 啊，咁呢幾個 parameter 咧先會得出咗一個thermal comfort 嘅 zone 嘅，係啦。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咧會處理咩咧？就係3個，啱啱 Kylie 你講得好好嘅，就係溫度、濕度同風呢3樣嘢我哋處理得到，因為我處理唔到人哋着衫，我哋處理唔到佢個 metabolic rate 噶嘛，係啦，可能佢行個商場可以跑步咁跑噶嘛，咁我哋控制好呢3個 parameter，其實個 majority 好多 research 已經做咗，就係呢3個 parameter 你達到標咧，其實個人嗰個體感溫度就覺得舒適噶啦，係啦，咁有啲學會即係有啲學會啦，都已經有噶啦，咁有興趣嘅聽眾啦，你哋都可以 search 下一個組織啦，叫 ASHRAE 啦嘅 standard。係啦，55.1佢就會係講 thermal comfort 嘅，咁佢都會有個 parameter，有個 graphic 會見到佢個 thermal comfort zone 喺邊個位，咁你就會知道係啦。即係之前我係講下笑咁啦，之前政府推動25.5度噶嘛，咁其實25.5度係咪啱係咪錯咧？其實冇話啱，絕對啱，絕對錯嘅，因為佢冇講濕度、風速、人着衫或者係。做緊乜？係啦，呢幾樣嘢，仲有一樣嘢就係個 radiant temperature，其實都係 parameter 嚟嘅，但係嗰個太深啦，我哋唔多講。咁其實啱講嘅着衫仲有乜？咁我哋要配合好多咯。所以我哋research 都有講嘅，其實呢3個 parameter 做到咧，基本上我哋都已經 majority 可能係8-9成以上嘅人已經滿足㗎啦。係啊。咁跟住之後啦，仲有啲 building 啦，因為而家嗰個極端天氣問題啦，水浸嚴重啦，或者係 building 老化啦，好多喉管都老化啦，咁好多時候都會有水浸啦，係啦，近排好多啲唔同嘅 case 啦，即係譬如有啲極端天氣落雨，跟住之後好多水喉管爆裂咁樣，咁但係作為一個物業從業員，佢冇可能長期喺一啲 plant room 喺啲泵房或者喺每個位置去做 standby 噶嘛，咁我哋要靠啲咩咧？我哋要靠啲 IoT 嘅 water leakage 嘅 sensor 去配合去做量度。咁簡簡單單就一啲 two pin， 其實嗰啲 two pin sensor once 有水到嗰個位，咁傳到電，其實佢就係會 trigger alarm。咁而家啲 IoT sensor 佢可以再配合，就係喺平台望到，喺個 app 望到，或者 WhatsApp、email 所有嘢都做到。咁點解越嚟越多呢個需求量咧？其實就係因為極端天氣產生咧，就係好多保險公司咧，佢都需要去做賠錢啦。即係例如你水浸要包噶嘛，咁你個 lift 水浸咗，
保險都會包啊嘛，即係如果唔係人為損壞佢都會包噶嘛。咁好多時候佢都會問你有冇呢啲 sensor，因為佢做 visit 嘅時候喺大型 building 咧，其實佢要買一個保險噶嘛。咁買保險嘅時候，啲保險公司都會走過嚟去同你做一次 service，再問你呢啲 detail，你有冇啲水浸 sensor 去做一啲幫到，即係幫到個。即係你唔係救到啦，有水浸 sensor 未必救到嘅。不過有啲 case 我都可以一陣都有 demonstration 就講水浸 sensor 可以做啲咩嘢去減少一啲叫做 failure 發生損毀減少啦，係啦。咁仲有啲啦，就係IoT 啦，就係用一啲磁鐵嘅嘢啦，就到多 contact 啦。咁呢啲有咩用途咧？喺一啲盤嗰度都會用嚟做咩咧？有幾隻 case 嘅，一個就係一啲想保護 protective 嘅 area 啦，例如有啲唔想去嘅地方啦，人去嘅地方，例如咩咧？天台。咁有時天台好多時候咧，我哋係唔想人去嘅，但係有啲位我哋唔可以唔俾佢去，因為有啲天台係消防天台，佢要上邊去 refugee floor 嗰啲，佢要上邊去，因為唔係個個都落晒地下噶嘛，有啲要喺天台等候救援噶嘛。咁嗰啲時候我哋就要加啲 push bar 去開門閂門啦。但係啲 push bar 大家都會知啦，一 push 咗之後咧就會響飆。咁飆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候就係開嘅話一定唔會出聲啦，出聲嘅係咩人咧？都係 user 去經過或者係保安見到佢先會再瞄翻噶嘛。但係瞄翻嘅時候，可能已經經過咗好長時間，咁其實個 user experience 都唔好噶嘛。但係我加啲 IoT device， 無論去加落去個 push bar 嗰度，或者係用一啲磁鐵多 contact， 溫水一開門我就 trigger 到 alarm， 俾到保安知道，咁佢就上去睇，咁就係減少一啲不必要發生嘅意外啦，因為佢都要睇到可能有啲唔應該去嘅人，好三面頭嘅人，佢 run trigger 到，佢就睇 CCTV， 再望，咦唔係居民嚟嘅喎，咁即刻去處理啦。或者例如係居民又好啦，咁佢一 push 到，咁啊上去即刻標咗啦。因為有啲可能喺 push bar 附近嘅人，佢會覺得好 annoying 啊嘛，無論喺商場或者係住宅裏邊。係啦，咁仲有一個 case 咧好 interesting 嘅就係AED 機都會加咗呢個 push 呢個 door contact。AED 就即使我哋做急救嗰個心跳復甦器啦，係啦，個 AED 機喺商場裏邊嘅。以前都有啲 news set news 啦，就係個商場就唔借俾人用，或者係鎖咗，咁樣唔得噶嘛。而家係冇做嘅，最多而家咧都係做一啲。箍實揾個可能索帶可以破壞到嘅索帶，一拉就斷嘅，就保護住 AED 機啦。但係我哋都可以利用 IoT 咧，就去 protect 呢個 device 點咧？溫室開門，咁嗰啲保安就會知道噶啦嘛。咁佢就可以做兩樣嘢啦。第一係咪有啲有需要嘅人去用啦？第二就係有冇人濫用啦？可能有人偷咗佢噶嘛。咁因為部機都貴噶嘛。咁我哋可以 protect 到 access 啦，仲可以增加個 user experience 啦。我哋可以拯救到一條人命啦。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啲 IoT 嘅應用啦。另外啦，就係啱啱講啦啲 IQ 嘅 concern 啦，我哋係裝一啲 IQ 嘅 sensor 去度嗰個地方啦。咁入左下角係空氣質素啦，左下角就見到有個叫 AQI 啦 ，Air Quality Index 啦，即係一個空氣質素嘅指標，佢就會去到由50樓下去到500，咁佢個 range 咧就係去到 good 啦、moderate 啦。sensitive 到某啲人啦，very unhealthy 啦 ，hazard level 嘅，咁其實就係可以做一啲 protection。當裝咗呢啲空氣質素傳感器之後咧，其實我哋做一啲聯動，例如個 CO2 好高，咁我咪俾多啲先鋒咯 ；CO2 好低，咁我咪減少先鋒咯。咁我哋做到一個需求嘅 demand control 咧，就可以又係可以做一個節能，因為其實你減少先鋒用量咧，就係減少咗嗰個用電量嘅，無論夏天冬天，即係因為咧，如果佢有 heating 嘅時候咧，你冬天咧你就要做 heating 噶嘛，咁你就好凍打入去噶嘛。但係如果你係夏天嘅時候咧，你做 cooling 啊嘛，出邊好似今日天氣咁啦，30幾度，你要做到10幾度嘅，唔係做20幾度嘅，因為我哋做 cooling 嘅時候咧，你要 keep 住24度咧，其實你個溫度咧係要可能14、15、16度，你先會打動到個牆嘅。咁所以你要由30幾度打到去10幾度嗰個 range 咧，其實用電量好大嘅嗰個，係啊，因為計 cooling load 咧，人啦、燈啦、equipment 啦、佛沙 loading 啦，其實 ventilation load 都佔好大部分嘅。咁所以呢啲我就可以有多啲 parameter 去做 control 啦，就唔係齋 monitoring 嘅。係啦，咁呢度有個少少嘅 case 啦，比較 raw 啲啦，但係
可以俾到大家去睇到就係、我講，因為啱啱我睇到係 share 唔到山嘅，呢、個 suppose 有山嘅，但係我講一講啦。咁而家就係有個好似水帶咁嘅嘢啦，就係喺有個 sensor 啦，有個天線咁係 LoRa 嘅，跟住之後個 gateway 咧就擺喺around 10零20米附近啦。咁我有一個類似一個叫做dry contact 嘅 output 嘅嘢啦，咁你當佢係0同1 on 同 off 嘅 module。咁 once 我知道有水，然後咧我就會去閂呢個 valve，我斷佢電，因為呢個 valve 咧係長期咧，我係有個 contactor 咧個接觸點咧就係俾電佢，冇事嘅時候咧我就長期俾電佢，有事嘅時候咧我就停佢電。咁呢個 valve 咧其實呢啲係水掣啦，啲電動水掣啦。我哋可以點樣咧？平時有電嘅時候咧就會長着嘅，當佢冇電咧就會有一個叫 spring return 一個叫做 fallback system 咧，佢就閂個 valve 噶啦。咁我就可以 simulate 一個環境就係咧，我喺嗰個地方洗手間又好 palm room 又好，如果遇到水浸，咁我就首先閂晒啲食水、鹹水，咁我就可以防止到嗰個地方出事咯。可能有啲 protective area， 甚至去到 data center server 嗰啲房間咁去做嘅時候，其實就可以幫到手去做呢樣嘢啦。係啦，咁係啦，而家我針喺查到啦，針一針，其實咧有聲嘅，佢呢個位喐一喐，撻一下係喐一喐嘅，撻一下，咁咧我呢個 valve 咧就會喐噶啦，係啦，斷咗電噶啦，係啦 spring return。咁其實成個情況係啦，咁因為冇聲冇得講解，成個情況就係我就可以集咗一啲有機會懷疑爆水嘅地方，咁我就可以減少我嘅 access loss 啦。係啦，咁呢個係啦，因為你冇咗食水或者你冇咗鹹水，好多時候都係你冇得洗手沖廁嘅啫嘛。但係你冇咗有啲 access， 例如有啲可能銀行咁，你浸咗啲錢咁，其實就麻煩噶啦嘛。咁就係浸咗啲 important document 都好麻煩噶嘛。咁係寧願 sacrifice 食水鹹水，我都要保障咯。有啲地方都用緊嘅呢啲。或者有一個常見啲嘅就係爆水管，跟住浸咗個 lift。係啦，浸咗個 lift，咁所以我哋貴啦，係啊，好貴嘅，過百萬㗎啦呢啲，過百萬㗎啦一部，係啊，咁所以都幾誇張嘅。咁所以而家都開始有啲 building 開始有緊呢啲應用啦。咁就仲有啦，一啲就係case study 就係有啲叫做 PIR 啦，被動紅外線傳感器啦，就係有人冇人。係啦，咁當你有人行過，咁你見到有熱感，佢就會 trigger 有人。你當冇熱感一段時間，佢就冇人。咁其實就成件事就可以做一啲 security use 啦，或者係做冷氣嘅 control 或者燈 control 啦。咁呢啲你哋一定好熟悉啦。呢個一個 PIR sensor 係啦，咁個聯動就係可以做 security 啦，可以做冷氣聯動啦，可以做一啲 IQ 係啦，仲有一啲咧就係做數人頭啊，數有幾多人啊。咁而家有一啲非鏡頭式嘅 IoT sensor 啦，就去可以做到 detection 啦，有啲 retail 啦，有啲 exhibition 嘅地方，以前就用啲紅外線就行過經過就會 count 一個人啦。但係而家呢啲 advanced 嘅device 咧係可以數到4-5個人同時間行過去都得嘅。以前嗰啲紅外線嗰啲咧，一個行過，如果係大家平排行咧，或者係兩排行咧，可能佢都當一個嘅。咁而家譬如有啲 event 或者有啲 retail 佢想，或者一啲商場佢想啲數值係 for marketing use 去再精準啲嘅，咁其實而家都有啲 IoT device 係應用到㗎啦。我有啲 case 都會有係有啲 exhibition 佢想去 count 幾多人數，咁其實經過佢就去數人有幾多人。咁甚至喺我 office 都有呢啲，係啊，我同事行過呢條路，我行過呢條路，咁你會見到好似一個影相機咁嘅，大家都唔需要擔心，係啦。呢個係一個 TOF 啦嘅技術啦，就係用一個都係一個距離啦，用一個距離嘅技術去睇翻個高度，係啦。你見到藍色嘅地方咧就係距離好遠，紅色嘅地方咧距離近啲。咁而佢咁樣去 sketch 到個圖出嚟嘅啫，但係實質佢唔係一個鏡頭嚟嘅，甚至佢係可以去 detect 到係咪 staff 啦、男定女啦、係咪細路大人啦。但係呢個精準度咧係有待改善嘅，因為佢男女咧都係睇你個頭型啊去做啦，細路同大人咧都係睇你高度嘅，係啦。咁呢啲坊間仲有啲技術就係用鏡頭啦，咁呢啲就再精準啲啦，係啦。咁呢啲就係一啲新啲嘅科技啦。咁再有一啲咧，同你哋都息息相關多啲啦，就係做一啲 control 冷氣系統，或者係利用空氣質素 control 冷氣系統做一啲 AI driven 啦嘅科技啦。咁以前好耐年前呢啲都係第一右邊嗰幅圖啦，就係有個 panel， 然後你係校溫度濕度，跟住之後咧
多數咧都係教完之後咧就冇人教，或者有人覺得熱先會教，但係覺得凍咧大家都會着衫嘅。咁呢個就係好耐以前嘅 approach，或者一啲 office 都會用呢個 approach 啦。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已經可以去安裝一啲 IQ sensor 啦，安裝一啲 occupancy sensor 啦，去 tune 翻個冷氣啦。咁其實有啲 case 啦，就係有個專房一個最新嘅樓盤啦，有個專房啦，其實都係裝咗呢啲系統咧。佢第一佢就唔需要再個 reception 就唔需要成日喺度撳個 panel 啦，因為有時10幾20部嘅冷氣機咧，其實個 panel 係好難撳嘅。咁而家我哋令到佢變成一個 desktop 形式去控制，咁同埋我哋係可以中文化到啦，咁就可以親切啲，大家去改個名嘅時候就會知道個 location 咯。因為好多時候嗰啲機全部咩 indoor unit 001、002，跟住到時候隔離有張紙就係 indoor 001就係近正門 sofa 咁。而家啲 platform 啊 IoT device 其實已經可以即係 user friendly 㗎啦，唔需要再人性化好多㗎啦，唔需要再話人去遷就啦。因為好多時候我都會講好多係已經 tailor make 㗎啦，已經 tailor make platform 可以做到嘅，係啦。咁仲有一啲燈控啦，咁好多以前啲燈控咧都係會係可能一 way 燈啦，即係譬如我如果做 control 普通燈掣撳呢個掣，呢個就係 meeting room。撳呢個就係老細房，撳呢個就係就可能嗰一 way 嗰一鬆嘅燈。但係而家啲 IoT 咧日新月異啦，我哋係可以裝一啲小型嘅 module，每盞燈我哋都裝一個 controller， 然後跟住之後咧就去做控制，咁令到我哋咧就係可以做到 real time remote control 啦 ，group 同 individual 啦。以前係淨係做到一 way 嘅啫，即係譬如呢度個老細房有邊幅圖啦，老細房得2盞燈，咁一撳一個掣就老細房閂，咁呢度都係嘅。我而家呢度都 set 咗。撳係 row 1、row 1、row 2、row 3同埋老細房閂啦，但係而家個 IoT 科技就係做到 layout 嗰度，我撳邊個黃色嘅燈我都閂到嘅 ，individual 閂到 ，group 又閂到，同埋再者咧，我哋可以做到一啲power usage 嘅 statistic 啦，係嗰個地方究竟有冇閂燈啦，因為好多人有啲叫驚恐就係我成日去出門嘅時候，究竟有冇閂燈啊、閂門啊、閂乜閂物閂物，其實而家我哋應用 IoT 嘅時候就係可以。減少呢啲 panic 啦，就係我哋望到個 platform， 咦閂咗咯喎，咁我直接走啦，就唔需要再翻屋企望，然後再走，係啦，咁有好多 data logging 嘅嘢可以再進一步做 automatic control 啦，係啦，咁呢啲就係一啲 demo 簡單啦，一個好小型嘅一個控制器，一盞燈，一盞燈，係啦，我裝一個好細到細個手掌嘅，係啦，呢度一個 module 仔，右邊有條電線嗰個，咁我其實我撳個掣，係啦，盞燈就熄㗎啦。撳個掣，盞燈就開㗎啦。呢個一 way 啦，呢度成 way 啦。但係我甚至可以做到一盞燈嘅，係去做到嘅，係啦。咁呢啲好簡單嘅燈控啦，可以去做啦，係啦。咁然後跟住之後再講多好快講埋啦。就係一啲 fall detection system 啦，就係用毫米波嘅技術啦。以前就會用紅外線去 detect 有人入去，可能15分鐘佢都喺入邊嘅時候，佢都冇開門，咁我哋 trigger 揾人去關心佢，睇下係咪暈倒啊跌倒啊，因為之前都有啲事件就係有人係暈低咗喺廁所，冇人發現嘅。咁其實而家啲科技係更加精進啦 ，MM wave 啦，毫米波啦，毫米波啲技術其實大家就唔陌生嘅，因為 Tesla 喺佢之前咧都係用毫米波咧去 detect 嗰個距離，然後跟住之後咧，當你撞車嘅時候，佢會 activate 一啲保護機制。咁而家毫米波嘅技術咧，更加係應用到咧，就係一啲 fall detection。個毫米波技術咧，其實就好似一個 waveform 咁咧，佢就發射一個毫米波，然後咧就知道人反射嘅時候咧，佢就有啲 curve，去知道個人大約係個高度咁樣。然後再者突然間個 sudden change，個人跌低咗喎。跟住咧個 wave 突然間係平咗噶嘛，咁佢就會 trigger alarm，咁佢會令到成件事就更加精準，就唔係好似以前咁就話15分鐘之後我先去唔出嚟，我先再理啦咁。但係如果真心個人一入到去幾秒鐘都暈咗咧，咁我哋就救唔到噶啦嘛。咁呢啲技術就可以幫到好多手噶啦。咁我好快咁 play 個 demo 啦，因為冇聲嘅，因為冇聲咧就未必睇到嘅，不過我可以大約講解嘅，係啦，呢啲咁嘅一嚿毫米波嘅 sensor。跟住個毫米波嗰喺底嗰度嘅，咁咧其實就同佢講，佢有2樣方法嘅，一個係毫米波啦，一個就係講對答嘅。暫時係我揾到嗰啲咧都係普通話版啦。你同佢講我 data 啦，跟住佢就會即刻 trigger alarm 噶啦。跟住我 mail data 就會變翻 static， 甚至就係我有個 demo 就係我揾咗個同事幫手嘅。呢個就係模擬，如果喺廁格入邊個毫米波 detect 到入邊，突然之間冇咗
冇咗冇咗啦，係啦，咁佢就會有個 broadcast 就問佢你係咪跌倒啊咁。係啦，咁你又會見到即刻佢跌到啦，個 false alarm。咁你就要俾回應佢，有跌倒冇跌倒，係啦有跌倒就即刻響 alarm 啦。係啦，如果佢冇回覆嘅，我就即刻響alarm噶啦。咁所以啱啱你見到個 process 咧，就係你個情況都快嘅，即係譬如佢溫水知道有人，然後突然間跌倒啦。咁其實 within 幾秒鐘咧，係啦，around 5秒鐘度咧，佢就會問你係咪跌倒？跟住之後，如果你講你唔跌倒咧，佢就唔會有 alarm 嘅。如果跌倒咧，就即刻有 app 即刻彈出嚟噶啦。咁呢啲就會幫到好多日常生活。其實唔係人可以做到咯，因為你裝呢啲，你唔可以廁所裏邊唔可以有人喺入邊噶嘛，長期睇住噶嘛，係啦。咁講多少少啦，好快講少少 advanced material 啦，因為 IAQ 嘅 concern 啦，我哋就用一啲 advanced 嘅 technology 去做 filtration 啦，係啦，因為 PM 啦會對人體有害啦，會入到血管啦，係啦。咁呢個都講咗啦，可能世衛啦都會講咗啦，每年啦，因為 IAQ 差，長期喺 IAQ 情況差嘅人去係喺即係死亡嘅人數啦，係真係有700萬人每一年嘅，係啦。咁所以我哋要良好嘅filter 啦，但係有時唔可以盲目選擇 filter 啦，因為 filter 就有啲係好隔得好好嘅，但係隔得好得嚟咧，佢就 pressure 咗好大嘅，用電量係大咗嘅。咁而家啲 latest technology 咧就可以去 support 到啦，就係一啲納米技術嘅 filter 係可以隔到相對高嘅效率啦，好嘅效率啦，而佢個 pressure 比較低嘅。咁下邊嗰幅圖都有講到啦，就係傳統左邊啦，傳統嘅 back filter 啦，擺喺啲大型機組裏邊啦，同埋納米技術嘅 filter 啦。咁喺12月21號對照嘅同一日，去度嘅時候121，用咗 nano filter 就52，係啦，揾兩隻風櫃去做啦。跟住之後咧，隔咗3個月之後咧，舊傳統嘅嗰啲 back filter 咧就升到137，反而 nano filter 咧係冇跌到嘅。同埋咧，佢呢度都要右左右，你要紅色嗰個咧，你都會見到咧，佢隔濾 PM 嗰個情況咧係仲好嘅，係啦，即係左邊同右邊咧係隔濾前同隔濾後，係啦，左右你見到嗰個情況嘅。咁跟住之後，所以就其實唔使要擔心呢啲係咪淨係商業用到啊？其實唔係嘅，納米技術呢啲 filter 咧，其實你可以喺個車嘅濾網啦。家居嘅 filter 咧，即係我哋用 Speedtype 又好 Window Type 又好，我哋都有個濾網噶嘛。其實嗰個都可以應用到納米 filter 去做嘅，係啦。咁仲有一啲啦，傳統嘅光管啦，傳統大家 fluorescent 嗰啲係啦，石英燈嗰啲都好嘥電啦。咁去到 next generation 就 LED 啦。其實而家 LED 咧都已經有新嘅 LED 啦。next generation LED 係燈管啦，用到8.5至10火嘅。咁講好少嘅 technology 啦，其實 LED 嘅技術咧暫時係冇乜 advance 嘅。佢最大而家新嘅科技技術咧係令到嗰個 LED 燈散熱能力好咗。佢散熱能力好咗咧，即係用電量少咗。用電量少咗咧，佢就可以出多啲光。其實就冇 magic 嘅，佢係每1瓦係出多啲光，係啦，比傳統嗰啲咧就會多咗。咁所以佢用少咗電嘅啫。咁大家都可以知道，利用呢啲新嘅科技啊、material 啊，去 improve 到我哋 energy saving 同埋 IQ 啦。係啦，咁呢啲有啲 outdoor 嘅燈啊、燈盤啊，利用 PV 啊，咁呢個都係 provide 啱啱就係220 lumen per watt，就係我哋 provide 幾多 lumen 1瓦，咁新嗰啲咧就 provide 大啲，係啦，去做嘅。係啦，咁個 conclusion 就交翻俾 Raymond 啦。係啦，咁其實頭先都好詳盡啊，阿 Taylor 都講咗好多唔同嘅 technology，即係點樣改變我哋嗰個 building 嗰個 design 啊，我哋 operation 啊咁樣。其實我哋嗰陣時，我哋喺某大地產公司都做咗好大嘅 project，就係即係將嗰啲能源管理咧成間公司嘅集團啦，個能源我哋講緊4億幾一年電費，咁我哋點樣將佢 trim down 到below 3億，咁都幾有趣嘅其實成個 project 咧。咁嗰個就另外一種嘅技術啊，譬如我哋 integrate 咗 AI 啊，嗰啲跟住我哋行內有啲講嘅 recommissioning 啊，新嘅 material 啊，各類唔同嘅方法，咁呢個都係好有趣。可能我哋未必另外啲時間先可以分享。下一個 webinar 呢個。哇！OK，咁不如咁啦，我哋可以即係拉翻 generic 啲啦。頭先Taylor 都比較 focus 喺一啲唔同嘅新技術嗰度啦。咁 generic 啲其實 to conclude 我哋今日嘅 seminar 啦。咁我覺得其實幾類重要嘅 pain point 咧我哋即係都睇到嘅成個趨勢，我哋喺個建築界入邊。咁第一樣咧就係好嚴重，就係 shortage of labour 啦。咁頭先提過啦，
長期係建造業8000至16000啦，咁未來都會我哋有北都啦，咁可能好快會變成4萬啦。咁點樣 make use of 呢啲即係 short， 即係點樣可以 mitigate 呢個問題咧？咁我哋有好多方法啦。頭先阿 Taylor 提過啦，譬如話即係組裝啊，或者係robotic 好多啦 robotic 啊咁樣，好甚至 IoT 啊都可以幫到嘅，呢啲全部都可以幫得到嚇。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 pain point 就係 healthcare 啦，因為我哋人口老化啦，亦都即係需要照顧人越嚟越多。咁其實我哋都睇到好多時，即係第二代新一代養老一代咧，70歲就照顧90幾歲嘅老人家。咁問呢啲問題咧，我哋盡量都可以交俾技術，即係 technology 幫手嚇 robotic， 即係可能即時測到你嘅問題啊，即係打999啊，或者係幫你譬如即係恢復啊。你而家已經去到一啲好成熟嘅，譬如最近宏福苑啦上樓可以用嗰啲 robotic 幫手行上樓啊。咁亦都有啲老強科技咧，最近話上市咧就可以幫你搞個假嘅腳啊，咁亦都好方便嘅啊。咁亦都因為 healthcare 嘅 monitoring 咧，亦都係可以即時可以好快咁知道你嘅問題喺邊度啊，或者係做一啲即係 curing 啊咁樣。而家亦都有遙距做手術啦，遙距問診啦，嗰啲已經係好成熟嘅技術啦嚇。當然啦，有個重要嘅 element 就係我哋要 ESG target 啦，我哋要碳中和啦，我哋要申報啦，每間公司要申報佢自己做咗啲乜嘢啦。咁呢啲會令到我哋嘅building 咧越嚟越緊啊，即係嗰啲規則會越嚟越緊嘅。咁呢樣亦都係未來嘅趨勢。Safety 嚇，咁我哋即係 safety 絕對係技術可以 improve 嘅。譬如話最近宏福苑嘅事件咧，好多人都問啊，可唔可以加啲 fire alarm 啊？咁樣其實絕對冇問題啦嚇，因為唔需要用 wire 㗎啦，而家唔需要由新去駁線啊咁樣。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未來我哋會 concern 嘅 element 嘅大嘅方向嚟嘅嚇。咁我哋成個技術嘅走勢會點樣咧？點樣應對呢啲嘢咧？頭先提過啦 ，AI 啦。IoT 啦，咁AI 其實幫咗好多手噶啦。我哋頭先講嘅 Energy Centre 咧，其實亦都用咗好多 AI 去了解我哋做緊啲咩嘢，去從而幫我哋去節能嚇。咁當然啦，喺 Customer Caring 嗰邊咧，亦都要用嗰啲 AI。譬如可能冇一個 Customer Care 嘅 Officer， 佢係咪用 AI 去做管理咧？即係你問佢解釋到咧，咁我對於客嚟講。你問路好方便嘅，咁可以問到佢啦。IoT 啦，Offsite Construction 頭先講啦 ，MIC 同 MIMEP 啦，即係遙距組裝啊，同埋機電嘅遙距組裝啦。Robotic 咁inspection 頭先講咗好多啦 ，inspection 啦、建造啦，同埋 operation 啦都可以幫到嘅。好啦。咁當然啦 ，healthcare standard 會越嚟越緊嘅。我哋即係睇到嗰個社會嘅要求嚇。咁可能即係你新嘅 building 咧，可能會好多 healthcare 嘅 element 落邊，所以變咗 well 咧越嚟越重要。well standard 你可能真係需要好多好靚嘅空氣俾到你嘅客嚇。New material 啦，不斷研發啦，譬如頭先其中一個就係納米技術啊，或者 LED 嘅新嘅研發啦咁樣。呢啲都全部係對於未來嘅建築界咧係一種新嘅啟發嚇。咁其實有一種重要嘅問題咧，就係話大家嘅想像、大家嘅要求。咁我都即係我哋其實科技界係回應緊大家嘅 need， 或者大家可以問一問自己：喂，究竟我第時想點咧？我自己住嘅地方嚇，可能有啲人話：喂，唔係我住一間丁氏嘅屋，可以做到啲咩？唔係喎，其實。丁氏嘅屋可以都係做到一啲好唔同嘅嘢嘅。你加 LED 喺度，你已經變咗喺一個住喺太平洋側邊啦。你要太平洋海水味都有嘅，你開部窗都有嘅，冇問題嚇。或者你要一個24小時嘅機械人去做你嘅工人，幫你煮飯、洗衫或者係taking care of 你咁樣，你絕對係一個好快就可以落到地嘅
嘅現實嚟嘅嚇。甚至你覺得你要同隻寵物溝通，你同隻狗同隻貓溝通已經好快嘅，冇人幫到你呢件事已經嚇。咁所以你諗得到咧，其實科技都可以幫到你嘅嚇。咁或者可以大家將呢個問題問翻你自己啦，到時嚇你俾翻我啊，或者你想科技做啲乜嘢，咁我哋科技咧都好歡迎嚇呢啲咁嘅問題。嗱，到最後咧就去結束呢個seminar啦，我就想講一句咧，就話即係人咧可能好驚，即係會 lost your job，有啲因為 AI 流行啦。咁其實就黃仁勳先生都講啦 ，most people won't lose，but you lose to the job to somebody who use it， 即係話其實你應該係擁抱 AI， 你要 learn how to manage AI instead of 你害怕 AI 嗱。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所講嘅嘢，係啦。Thank you。感謝兩位，好非常之 informative 嘅一個 sharing 啊。咁我知大家可能都會有好多好多疑問或者係好多問題想問我哋兩位嘉賓嘅。咁所以可以趁而家呢個時候咧，有啲乜嘢提問啦，可以喺我哋個 chat box 嗰度打出嚟嘅。咁我喺度就望住啦，睇下大家有啲咩問題，咁我哋就可以即刻兩位嘉賓可以回覆到大家。咁喺等緊大家嘅回應嗰時咧，呢個我都想問一問兩位嘅意見嘅，就係因為啱啱 Raymond 你提到就係即係Jensen Huang佢嗰個 quote 啊，即係係喎，而家 technology 真係好 advanced，咁人嘅位置喺邊度咧？即係我相信我哋有一個共識，就係科技做得叻啲嘢，我哋俾科技做；人做得叻啲嘢，我哋就俾人去做。咁而家科技好似進步嗰個速度，好似仲快過人進步嘅速度喎。咁我哋之間個分工係點樣咧？兩位點睇啊 ？Raymond 先啦。其實呢個問題咧，其實80年代嗰陣時，當互聯網開始興起嘅時候，大家都問究竟，喂，仲需唔需要人去做咧？啲已經 shop 已經24小時7日做得到噶啦。咁我哋係咪仲需要售貨員咧？咁其實結果亦都唔係完全售貨員被取代啦。咁其實大家亦都睇到有啲工種係的而且確係冇咗嘅。譬如之前嘅宮女撥扇俾個皇帝嗰啲宮女，100年前已經冇咗呢個工種啊。Sorry 嚇。咁譬如嗰啲機樓啊，以前我哋好繁複嘅機樓，亦都冇咗喎。啲機樓要重建嘅喎。咁做機樓 serve 機樓嗰啲工人亦都冇晒㗎啦。咁其實我哋人類係不斷進步啦。你都睇到我哋香港都有人上太空啦嚇，係女士添。咁所以其實好多嘢我哋係值得去探索啲新嘅嘢嚇。咁我又覺得我哋第時嘅 GDP 嘅增長可能係喺另外啲 area 咧，就唔係喺傳統嘅嗰啲行業嗰度咯嚇。傳統嘅危險嘅嘢，我哋交俾 technology 或者交俾啲機器去做。我哋去人類利用自己思考，我哋嘅感覺去做一啲新嘅領域嚇，甚至我哋去探索月球、太空無邊嘅宇宙，我覺得係好大嘅空間咯嚇。Taylor 咧 ，Taylor 點睇啊？即係如果係站在我哋即係喺建造業或者係室內設計業嘅從業員嘅角度去睇，我反而覺得我哋係可以好好利用個機會去利用科技啦，去把握點樣去做。例如好似我以前去喺新世界年代，好多時候我哋係會去收集用家嘅想法啦，我哋要收集 VOC 啦 ，Voice of Customer 去再 improve 去做。咁我而家譬如我啱啱之前都有講啦，咁我係一個物業管理從業員，我係一個工程部嗰邊㗎啦，咁我都係做 energy saving 啦，去做一啲 routine 幫個大廈做維修保養啦。但係我開始就係去接受科技，去應用科技，我就可以去掌握多啲嘢。點樣利用科技做緊我一啲以前做唔到嘅嘢咧？即係例如啱啱我哋有啲 case study 就係我以前商場我要點樣做節能。即係啱 Raymond 都有講，我哋要揸住4億嘅電費，我哋點樣慳到去3億？咁我哋唔可以盲目去提升溫度噶嘛，因為你盲目提升溫度，你只會得到就係 complain 係啦。咁我哋要 get 個 balance，我哋就要收集意見啦，收集 Portman 收集前線嘅人嘅意見。我哋可能佢同我講話，呢度可能比較熱過，呢度比較凍喎，呢度好多唔同嘅嘢嘅喎。咁
我就收集多意見之後，咁可能我呢啲 sensor 呢度加密啲，呢度加少啲，然後我從呢個空間我咪可以去做到慳電慳得比較合理啲咯。咁佢慢慢去做，我又覺得，咦？呢個方面用呢個科技去搞，我又好似適合我喎。咁好似而家咁，我就跳咗出嚟，我已經唔係嗰人做物業管理從業員，我而家做一個 assist，我利用科技去 assist 物業管理公司嘅人啦。即係會轉咯。其實我覺得，譬如物業電梯 design 咁啦，可能大家都會驚就係 designer 會唔會俾 AI 取代？係啦，因為 designer 好多時候就係 AI 你 input 有啲嘢，佢就可以做到一啲好 fancy 嘅嘢啦。你同佢講，譬如啱啱我都好多謝 AI 啦，因為我哋啱啱啲 PowerPoint 其實全部都係 AI 幫我 generate 啲圖出嚟，而唔係話上網邊度攞啲圖然後鋪落去嘅。以前我做讀大學嘅時候交功課就真係 Google、Yahoo 揾啲圖嘅貼落去，但係而家 AI 真係可以幫到我點樣將我個 imagination create 出嚟。咁我覺得可能 interior design 可能以前你哋係需要畫圖畫飛啲 web， 我未必係 Revit 啦 SketchUp 嗰啲，咁可能點樣利用科技去幫你加快咗你嘅想像擺落去？可能有機會你 train up 咗你個 model， 但係你 train up 咗 model， 可能呢個係一個我唔知第時可唔可以將你哋個 design 係擺翻你哋個名啦，即係好似耍下啲佢啲 design， 其實好大家一睇就知係佢噶啦。咁其實呢啲就係會唔會就係你哋個 design 做咗個 AI？ 其實有一樣嘢可以再加多少少嘅。好多時候我哋而家咧AI 係好籠統啊。我哋可能開始咧每個 AI 咧都有個 agent 啦。即係譬如我係 E&M， 我有個 AI agent for E&M。可能第時 interior design 有個 AI agent for interior design。for 呢個 interior design 到時可能係有唔同門派嘅 model 都做到噶嘛。咁其實你哋都可以嘗試下係咪可以咁樣加速到你哋去交貨或者去再應用。即係譬如啱啱我有諗Raymond 話搞機械人咁樣，但係搞機械人我哋好多時候就係諗住個機械人行喺地下，咁會唔會配合 interior design 個機械人可能喺個天花，可能喺邊度喺個廚房，其實可能一個軌道佢已經做咗煮餸㗎啦。我哋又唔使一個人體機械人去做，咁呢方面可能你哋都可以諗到㗎嘛。即係我哋可以，我覺得可以接受科技，唔使恐懼佢，而跟住之後去 create 一啲你哋 own 到嘅嘢咯。係啦，所以其實我哋頭先講咗咁多科技咧，呢啲就反而係俾我哋更加多嘅工具，可以去去 play around with。所以其實好似話設計師或者係即係建造業，我哋嘅即係應該係將我哋嗰個角色再升級啊！即係變成一個俾指令嘅人，或者我哋係咪時候真係可以 dream big？ 即係尤其係 Raymond， 因為你係一個 investor 或者係 in 而家呢個即係 advanced 即係 building technology， 咁所以就更加係即係好 encourage 我哋去 dream big。即係有啲咩頭先你講到話咩？會唔會係有個 LED 令你覺得好似住喺個太平洋嗰度咁樣？即係呢啲其實呢啲已經係做得到嘅。只係 fine tune 將個科技越做越靚咁解嘅。嗱，呢個已經做得到。咁你要打開個窗，有啲海水味俾到你。今天你住喺太平洋側邊，聽朝你住喺米蘭側邊都得嘅。但係完全係可以，甚至 real time 都得嚇。咁已經係唔難嘅呢個科技已經係。好，我再睇一睇大家有冇問題先。OK， 咁我好啦，我哋 wrap up 今次嘅webinar 啦。咁再一次多謝兩位嘅時間，同埋多謝兩位對我哋業界嘅貢獻。因為真係好 knowledgeable 兩位，即係我知你哋都好忙嘅，所以好難得可以請到你哋上嚟，即係花2個鐘頭時間，同埋準備咁詳盡嘅一個即係一啲資訊，係好無私嘅分享嚟㗎。係咁啊即係我哋有少少心意去感謝兩位嘅付出。好啊好啊，多謝多謝。呢個係 Raymond 嘅，係呢個係 Taylor 嘅。好，多謝。感謝兩位。